嘅，冇煩惱噶。你收工之後，而家好似香港有煩惱喎，係咪啊？因為有 WhatsApp 出現或者 email 啊，但係以前即係正路咧，正路應該我收工唔好煩惱噶嘛。正路啊，正路，我哋講正路先係啦。OK，咁但係 S 咧有個唔好處就係咧，你一收工咧你就覺得哎呀又做少兩個添，今晚咧要翻去陪女啊，呢個正都係唔好做啦，咁啊少幾嚿啦。係啦，咁到底做唔做好咧？做就少幾嚿，唔做就陪少咗個女嘅時間。咁咧，專業人士咧就有呢個問題啦，或者我哋叫自僱人士啦，或者一啲中小企老闆咧，係啦，佢好多時都會面對呢個問題，就係咦，原來我時間係唔夠使嘅，就算我打爆我嘅時間，我都會有個頂薪。咁好啦，咁跟住之後佢哋就會諗咯，呢班人咧就會哇，原來咁樣唔得噶喎，咁佢哋就會去咗 B 呢度啦。B 係乜嘢咧？就係建立系統啦。有班叻嘅人，佢哋集埋一齊去建立同一個系統，讓呢個系統同佢哋運作。咁例如乜嘢咧？我舉個例子咩？就譬如百佳超級市場咁啊！你有冇見過李嘉誠落去執貨㗎？冇噶嘛！你有冇見過李嘉誠落去喂收銀㗎？冇啊！咁但係就有一班人同佢做嘢啦，有人入貨啦，有人做品牌啦，係咪啊？有人做廣告啦，之後有人就去收銀啦，有人執櫃啦，係啦，仲要最好最系統最美妙嘅咩咧？就係個收銀走咗之後，影唔影響佢呢個生意㗎？係唔影響嘅。咁呢啲咧就係系統啦。咁如果我唔喺度，影唔影響我嘅生意啊？就好影響。咁所以系統同埋自僱人士或者專業人士或者係中小企老闆最大嘅分別就係咩咧？個老闆走咗都唔影響嗰個生意咧，咁就叫做一個系統，就屬於 B 啦，係啦。所以咧唔係自己開間鋪或開咗間公司就叫做係老闆，叫做企業家嘅，係唔係嘅 ？OK， 咁好啦。咁仲有啲人咧咁啊投資啦，咁我呢度我哋就唔講啦，就用錢揾錢喎。咁但係錢揾錢呢一班人咧就唔係開個富途牛牛擺10蚊就叫投資者，係真係佢有去研究，佢真係去投資，係啦計晒數，我原來抌呢個錢我翻到幾多錢嘅一啲專業投資者咯。好啦，咁啊大家呢邊咧就係講緊咧，我哋比喻為提水桶，即係咩咧？我做就有，我斟水我先有水用嘅，唔斟水就冇水用嘅，我哋叫提水桶。咁嗰邊咧就叫接水管，就講咩咧？你扭開就有噶啦，你想要就開啦，就係咁。咁如果有得揀，大家想做左邊定右邊啊？右邊啊！咁大家反思下，咁你現實而家有幾多係喺右邊啊？係啦，咁我哋所以今日要留喺度學啦，我都唔夠膽。係啦，其實唔可以咁講嘅，可能10% 喺右邊咯，90% 係左邊咯。係啊，咁但係咯，好啦，一年過去啦，今年幾多年啊？2025年，上年2024年，2024年過去之後，由10% 有冇變15% 啊？15% 有冇變20% 啊？咁呢個就係值得自己去反思啊！咦，到底原來我而家做，如果假如你真係好想要你嘅理想生活，你每一年有冇多少少嘅 percentage 係放去咗右邊咧？係啊，咁啊大家諗啦，咁啊有增加嘅舉一舉手先，冇增加嘅舉手先。大家都有增加，我當大家有增加，多啲喺右邊，係咪啊？嗱，我咧誠實正直，我係增加咗我嘅比例去咗右邊嘅，係啦。大家邊個有做 balance sheet 嘅習慣嘅？即係收支表，我舉手先。現金流量表咧，由自己個 account，都係 very good 啦。好啦。點解咧？你就每一個月你就知道你自己啲 passive income 有冇增加啦，你知道自己個月你嘅資產有冇增加啦，好緊要，因為你冇條數咧，你就分析唔到。所以啱啱我問嘅問題，如果你話你每年有增加，但係同我講冇做 balance sheet 嘅話咧，咁我好有理由懷疑相信你啱係亂噏，即係氹我開心咁啊！所以大家翻去咧就記係啦，冇證據嘛，係咪好有理由懷疑相信咯？係啦，咁所以咧就要係右邊記住。即係自己其實最好就每個月去 review 一下，到底你嘅收入嘅 portfolio 幾多係佔係右邊，幾多佔左邊咯？係咪全部都一定要係全部都係呢邊啊？有冇人講過一定係咁樣噶？冇噶喎，係啊，咁你可以打下工噶，咁我都有間唔中幫人炒下散打下工，有噶。佢高價請我，你去唔去啊？佢1萬蚊一個鐘請我去唔去啊？去梗係去啦，俾你去啦，係咪啊？係咪先？你去唔去啊？係啊，有你先去啦，係咪？咁我梗係去啦。咁但係。係咪啊？咁有正接啦，佢又同我喂10萬蚊，而家做1個鐘，你做唔做啊？即係做啦，係咪先合法噶嘛呢樣嘢？係啦，咁但係同時之間，我有啲生意又營運緊，有批先，咁我去唔去啊？做係咪啊？咁但係係咪日日都有10萬蚊一個鐘做啊？係咪1萬蚊一個鐘就唔係噶嘛？係咪啊？下年經濟周期跌咁點啊？所以4樣都要有，
我係主張咁樣嘅。咁當然去到最後，當你右邊越嚟越多，你先可以咪慢慢減少左邊咯。好啦 ，OK， 家庭嘅最佳前期投資係啦。咁點解講家庭咧？就係講緊咧，大家都想要一個美滿家庭噶嘛，係咪？係啦，咁啊，大家都好想啦，係啦，我應該冇人唔想嘅。咁但係你知唔知咧？家庭入邊咧，大部分嘅問題係建基於乜嘢？金錢。所以咧，第一樣嘢係咩啊？財務嘅準備係好緊要嘅，係啦。我諗70%啦，係咪？70%嘅問題都因為錢嘅啫。只要錢夠咧，好多問題都解決到。好，第二個問題就係思維要準備嗱，都係關錢，好簡單嘅啫。一個咧就話我日日都要買包包，一個就話我要投資。咁你思維對唔對？唔對啦，咁咪就嘈啦。咁所以咧，思維要align，咩意思咧？即係其實夫婦咧就最好就一齊同一個環境度學習，係啦。咁咧思維同步進行，同步提升，係啦。咁啊，即係譬如我同太太啦，而家佢係坐喺我呢度啦。咁啊，我哋一齊就學習啦。係啊，我有咩講得唔啱，佢今日一定會同我講翻嘅。係啊，係啦。即係可能我喐得太多啦，譬如我喐得太多啦，咁佢可能會同我講翻嘅。係啦，咁樣。咁另外就係一個心理準備啦。即係其實都係喺心理上，大家要組織一個家庭，大家都有個心理準備，一個共識咯，或者一個計劃咁樣啦。咁所以其實3樣嘢都需要嘅喎。咁有冇一個地方去令到你咧都有呢啲咁好嘅投資咧？咁就大家去諗一諗啦。好，咁啊，跟住，所以咧，我同我太太嘅諗法就係咩咧？首先你要建立你嘅資產，多啲喺右邊，同時之間咧，我哋要去規劃我哋嘅理想生活模式，去達到我哋要有一個好好嘅思維、財務同心理嘅準備啦。好 ，OK， 咁咧，好，所以咧去到最後咧，其實我哋都係翻嚟呢7種嘅被動收入。咁我問一問大家咯。Excuse me。咁啊，頭3種租金、利息、股利係啦，大家有嘅可以舉手，1蚊都計，係一定有嘅。好啦，咁1蚊夠唔夠啊？一年得1蚊，唔夠係嘛？咁一年要幾多錢？一個月要幾多錢先夠啊？有冇諗過啊？大家係啊，咁啊呢個可以諗下啦吓，大家係有啲人可以即刻答到俾我聽。好，專利版權有冇？我冇。係啦。franchise 有冇人搞 franchise 嘅？賣呢度睇經驗俾人嘅，買人嗰啲唔計喎，即係你買個麥當勞翻嚟唔計喎。咁第7種咧就係剩低1種啦。咁頭3種咧你有錢就得㗎，即係譬如我而家抌1億落去個銀行度，我每個月實收到利息啦，係咪先？係啦，銀行可能甚至打俾你啊，叫你幫手話，喂，有冇嘢投資啊？不如投資下啦，佢仲 serve 你做呢個 VIP 客戶添。咁4、5咧就有才華啦，6咧就有錢又要有才華，即係仲慘仲難。我想講。係啦，第7樣咧已經係最容易、最好做嘅就係 network marketing， 正我哋今日講嘅一個生意模式。係啦，咁而呢個生意模式，我哋話 network 呢個 network 係講緊乜嘢咧？就係一個日用品嘅市場。個重點係上面嗰句，大家一齊讀一次啊！嗰啲人一定要用又消費得起嘅市場，咁即係咩市場啊？消費市場。反正錢就係日用品啦，第一個係啦。咁但係今日嘅主題係咩啊？大健康。咁所以嗱，喺 COVID 之後，大家嘅反正錢除咗日用品之外，仲有啲乜嘢咧？supplement 營養補充品。好啦，跟住有朋友就同我講啦，supplement 我唔信係或者健康嘅嘢啦，健康嘅投資啊，其實任何唔一定係 supplement，任何對於健康有益嘅，我都會覺得係一個反正錢你需要投資。即係話我去做運動咧，都需要買個 gear，買對跑鞋嘅。如果冇跑鞋，我點樣做運動咧？咁呢個都係反正錢啊，消耗品嚟嘅，一年都可能2年要換一對噶嘛。咁我當係㗎，唔一定，即係咁呢啲都係嘅。咁只不過喺呢度，如果喺呢一個入邊咧，日用品嘅市場咧就佔大概40億，但係加埋健康咧就唔止呢個數啦。咁但係點解我話健康係一個都係一個反正錢咧？就係反正咧，你60歲嗰時都要睇醫生俾嘅錢咯。有冇聽過呢個説話？係啦，因為咧其實。大部分咧，我用中國大陸做例子啦。大部分人咧，即係喺即係人生最後嘅10年咧，佢已經可以使晒嗰一世要賺翻嚟80%嘅錢，就全部係因為醫療開支嗰度咯。係啊，所以一個健康嘅身體其實就可以令到佢哋可以
喺後面嗰、嘅開支可以少啲咯。咁所以話咩咧？其實你本身嗱，其實有人計過呢條數嘅，就係、是、我哋喺國內嘅一個做得好嘅鑽石啦，係啦。咁啊，蕭子晴佢哋去計算咗呢個嘅方程式，佢話咧，如果假如你一定係要俾啲50萬醫生嘅啦，即係你要做啲小手術啦，小手術啫喎，大手術50萬唔得嘅喎，小手術㗎啦。咁點解你唔將呢50萬再除翻開？每年可能2萬，再除翻開12個月，每個月2000咧，去投資喺自己健康嗰度咧。我講多次，假如我想問先，心血管疾病中嘅機率係好高，大家都知噶嘛。2050年咧，每3個一個有噶，全香港計埋啲後生嘅。2050定2030啊？上次話，上次我講過嘅30定50啊，我唔記得咗啦。真係唔記得咗啦，咁上下啦。總之就3個一個就會有中呢個心血管疾病、三高呢啲慢性疾病噶啦。好，咁所以話咧，呢筆錢你一定係使噶啦。爭在而家你使俾中醫、使俾西醫、使俾個醫院，定使俾你一開始你投入嗰度。咁所以我認為，我自己認為啦，大家可以唔同意我嘅，係啦，你可以理解，但係可以唔同意我嘅，我歡迎啊。係啦，好，咁咧就唔止呢個40億啦。咁我再睇個市場咯。咁其實咧。而我用中國市場去做一個例子啦，因為其實我哋好近啦，都係一個華人社區嘛。咁樣講緊咧，就係一個新嘅消費潮流，一路興起緊嘅。佢哋而家越嚟越咧去滲透咧，就係一啲健康服務啦。所以你會發覺咧，喺香港咧 ，Yoga 周圍都係 Pilates 周圍都係啦，物理治療診所開到周圍都係，痛症所咩養生館、中醫全部周圍都係。跟住好啦，你問下而家咧啲畢業生一畢業係做咩㗎？以前會有工程師。又會有律師，而家10個有9個都係讀咩啊？醫科嘅係咪？啲狀元啊，講緊係啊，你就知道其實而家成個 market 已經 change 在邊，就睇下佢哋而家讀緊啲咩，你就知嘅。好，咁所以基本上咧，其實咧佢哋咧已經好注重其實一個身體上嘅健康同心理上嘅健康，呢啲對於健康嘅嘢佢都好着重嘅。咁成個 market 係幾大咧？如果喺呢個報告2030年中國嘅規劃入邊咧，講2016年咧，其實16億嘅，16兆唔係億添。係啦，兆係啦，咁兆係咩單位啊？9個零，10億、8億、1000億，8億之後就係啦，12個係咯，係咯，好多個零，總之就係我唔知幾多個零，係啦，咁所以咧基本上咧就係就要諗下啦，好啦，咁同埋咧基本而家 even 喺國策入邊咧都推行緊一個叫家庭健康管理員，即係咩咧？知咩叫家庭健康管理員啊？即係如果一個4人家庭，起碼一個你要識營養，就叫一個合格啦。一個4人家庭一個，咁你就諗咯。如果一個4人家庭入邊個個都唔識營養，或者唔識健康，佢哋嘅生活會係點啊？佢哋生活會係點啊？佢明明唔健康，佢唔知乜嘢係健康，跟住亂咁嚟，係啦，睇佢好彩數啦，跟住就係。因為咧有人同我講，我 uncle 咧就88咧就食煙食到90歲，佢都唔死嘅。咁我諗咧應該其實食應該都健康啩。咁呢啲就係健康管理員唔合格嘅表現啦。佢冇呢個邏輯分析能力，係啦，即係一聽就知有問題啦。咁所以咧有陣時咧又會聽到啲資訊，我隔離個乜嘢咧就食咗啲醋，或者食咗啲唔知乜嘢，跟住就去到做咗啲唔知乜嘢。係啦，我日日飲 whisky 啊，飲到90幾歲都仲未死啊，咁咪 whisky 就可以長壽啊？等唔等於？唔等於。咁所以咧，記住聽到我教咗第一樣嘢噶啦，就係咧，我聽到隔離個唔係，我見到隔離個伯伯話佢食煙食到90歲，跟住就乜嘢咧？就等於食煙健康咁一 make sense。呢個咧係統計學上嘅謬誤啊，係 sample size 太細，知唔知道？咁所以咧嗱，可以如果一定有人咁同你講啊，知唔知？有冇人咁同你講啊？尤其咧，呢啲人中意講咧，就係咧，譬如佢想酗酒啦，咁樣佢啦，跟住你諗住叫佢戒酒啦，佢第一個就話邊個陳師奶乜嘢，隔離阿伯乜嘢，跟住我心諗 ，OK， 不過好彩屋企冇人冇，如果咪真係打佢。好 ，OK， 香港同國內嘅而家人口老化呢個唔講啦，係啦，純粹就係睇一睇人口老化問題啦。咁咧，跟住之後就所以咧，基本上喺國內人口老化，成個社會。其實香港一樣嘅啫，其實就係香港再快多20年添，個人口老化個問題係啦。咁啊，大陸又唔出世啦，跟住社保又爆煲啦，係啦，社保爆煲就人人自強啦。你咪諗住，即係你唔好諗住香港醫療系統養得晒嚟緊，每3個人有1個慢性疾病嘅人喎。
每3個有一個，記住每3個有一個啊，係啊，咁啊，即係你排OK 嘅排隊咪試下咯，即係譬如你要換個膝頭哥嘅嗰啲鴨咁樣嗰啲啊，嗰啲呢啲啊，有冇見過啊？有冇見過？咁佢哋要去做乜嘢喺醫院？係咪啊？你知唔知等幾年啊？我唔知幾多年，3年就得啦。咁啊幾快喎？係啊，但係做完一定好噶，唔一定嘅。係啊，我睇好多呢啲嘢。係啊，我想講咩咧？佢用起碼捱3年痛苦。佢咁樣嗱，佢俾得你排啫咩啊？你應該痛到咧想跳噶啦就嚟。如果唔係佢點會俾你排啊？熬晒先會俾你排噶嘛，係咪？係啦，咁所以咧你記住喎，去到嗰啲位咧就首先痛苦3年，即係再睇下求神拜佛咧，可唔可以抽到個好簽啊？咁所以就都係自強啦，大家係啊，即係如果膝頭哥痛，記得食葡萄糖胺啊！賣個廣告先，呢個數據嚟啦，就係呢個啦，就係呢個啦，2039年啦，原來係啦，大家影低啊，要影就2039年慢性病總人數300萬，300萬喎，300萬喎，300萬喎，我講多次係300萬喎，係啊，你知唔知呢張 slide 邊度拎翻嚟嘅？大家估下。唔係啊，保誠保險有買係，所以我想講咩咧？就大家都打緊呢個 market，同你講啊，即係保險又同醫療好相關嘅啦，係咪先？咁但係保險買咗一唔一定健康啊？你都唔想 claim 啦，係咪啊？係咪？咁我哋梗係靠自己啦。咁當然啦，保險同我有關係，因為睇保險啲人睇我睇 claim 保險噶嘛，攞張相出嚟係啊，咁樣 OK。咁所以咧呢個咧就咁你見到啦，好多18個高血壓咧就5個就中1個啦，糖尿病啦、椎間盤啦、腦血管啦、慢性腸胃炎都咁多嘅，而家2%好多，你知唔知啊？2%其實都好多，100個2個中，即係呢度有2個嘅咯。邊個係腸胃炎啊？冇嘅，呢度好健康嘅。呢度個 sample size，如果我哋呢度啲人咧攞去做實驗咧，應該唔準嘅，唔準嘅。多謝，好。好啦，咁呢個咧就喺衛生署攞嘅數據啊。嗱，咩嚟嘅咧？就講咩咧？有衛生署啊，大家 search 翻啦。呢個咧就係慢性病 chronic disease 啊。呢個咧就 injury communicable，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嗰啲唔會傳染嘅，唔會 sorry communicable 係傳染病，sorry 傳染病嘅會傳染嘅 injury 就係意外。你睇下199年、90年、2002年、2022年發生咩事啊？冇變。咁但係慢性病就點啊？上升。咁即係代表咩咧？咁但係醫療係咪日新月異㗎？我想問，醫療係咪日新月異㗎？但係醫療日新月異，佢可以控制嘅，根據呢幅圖係控制緊啲乜嘢？傳染病啦、毒素啦，跟住仲有咩啊？意外去救翻你條命啦，容易啲係咪啊？炒完車冇咁易死就係呢度啦。睇到你見唔見得 ？OK 㗎，都起碼控制到冇升先係跌緊，都叫跌啦。好啦，咁好啦，大家好相信嘅。Medic 藥物控制之下，我哋嘅慢性病係上升嘅。咁但係呢樣嘢值得反思，個市場個 gap 喺邊度啦？市場個 gap 喺邊度啦？咁點解咧？就係因為香港係行 medical management 嘅，呢個係香港嘅醫管局下低成個 flow 都係咁樣嘅。係啦，即係你咧糖尿病前期食藥嘅，佢唔會叫你跟住就好啦，食清淡啲啦，做下運動啦，跟住食藥啦，跟住點啊？醫生跟住同你點啊？跟住你翻屋企，即係再勁啲先揾我啦，係咪咁嘅咩？係咪咁噶？我有冇錯啊？係啊，就係咁。咁呢個時候咧，你就要醒啦，即係佢同你翻屋企咧，記得就揾我哋啦。係啊，好咁啊，講少少健康嘅底層邏輯。係啦，咁啊，即係其實大家都識嘅，樂觀嘅心態。充足嘅睡眠、適量嘅運動、合理嘅膳食。我想講咧，雖然即係基本阿媽是女人的道理，但係我想做到嘅多唔多啊？首先咩叫樂觀的心態啊？嗱，你可唔可以一日入邊冇煩惱咧？如果有，我都覺得好犀利嘅。或者調翻轉頭，你有冇投資落去你嘅樂觀嘅心態咧？做運動、做冥想、親大自然、行下山啊，同阿 friend 玩，多唔多啊？呢啲？我諗未必㗎，有啲人係日7日就翻工，好似我以前咁，我7日翻工7日工啊，冇娛樂，我就肯定唔樂觀啊！我一定悲觀啊！好啦，充足嘅睡眠，有冇人多過瞓少過7個鐘㗎？有冇啊？哇！即刻中咗添，少過喎，
即刻中。好，適量嘅運動，一個星期3次運動，每次30分鐘，中強度，咩意思？起碼83啦，心跳。我今日做一次啦，有冇3次以上？啊，有哇，越嚟越少啦。好啦 ，OK。第4，合理嘅膳食。好啦，呢個就爭議最大啦。因為咧，我話大家邊個食合理嘅膳食，我諗大家都會舉手嘅。因為咧，冇人知道個答案係乜嘢，咁所以咧，大家要嚟學嘅，知唔知啊？係啊，呢個即係有賣嘅廣告先。係啊，咁如果做唔足咧，你就有毒素嘅堆積。啊，咁毒素有咩問題咧？咁又會系統性發炎啊，跟住之後就啲細胞咧就話我哋叫做細胞缺乏營養啊，即係咩意思咧？你食得好 happy，但係啲細胞唔 happy 就叫細胞隱性飢餓啦。嗱，我講多次，你食得好 happy， 多數你食得好 happy， 你啲細胞都唔會 happy 嘅。即係食雪糕啊、高澱粉、高糖分、珍珠奶茶啊 ，happy 唔 happy 先？大家，哇正啊！仲有咩啊？韓燒、pizza 打邊爐，係啊。你總之你逢係你覺得 happy 嗰啲咧，串燒係啊 BBQ， 總之你覺得 happy 咧，90%你個細胞都唔覺得 happy 嘅。你記住，其實呢個原則都幾容易記啊，確認嘅。海膽有重金屬，驚有重金屬。但係 protein OK 係啦，我今日食完海膽，因為 OK 咁所以咧又有細胞失衡啦，又有毒素咧，咁你個身體容易有炎症，所以大家多咗好多慢性病出現啦，甚至免疫系統失調嘅疾病出現，咩紅斑狼瘡啊、類風濕啊、咩腸燥症啊，咁仲有咩腎小球發炎啊、濕疹啊，係啦，打埋咩漸凍人呢啲都係免疫系統問題啊。好 OK， 我要快啲啊，如果唔係講唔晒。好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要知道咧，我哋即係遺傳咧，總之有啲人就會講話，喂，遺傳佔好多喎，我遺傳，所以我老就有 cancer，所以我容易有 cancer，你信唔信啊？大家信唔信呢樣嘢？有一定嘅機會，15到20% 到啦，就關遺傳事。咁但係其實80%嘅遺傳都係飲食遺傳，即係咩可以改嘅，係啦，咁樣咁就跟住，所以其實其他嘅問題就係你嘅習慣啦，啱啱講你嘅生活習慣啦，你情緒啦，你附近嘅環境啦，你嘅水、你嘅空氣啦，你平時食嘅嘢啦，你日日咁樣兌杯酒咁啊，唔方唔健康啦。咁啊，同埋咧 keep 住食藥咧，都會即係肝腎都有損傷啦。係啦，咁啊導致咧呢啲隱性飢餓、毒素積累，咁啊器官功能失障礙，咁樣唔同功能障礙咪有唔同問題出現咯。不過多數咧都係肝差先嘅，因為佢幫佢解毒。一肝一差咧就三高啊嚟啦，跟住尿酸又嚟啦，跟住就心血管疾病又嚟。OK， 賣廣告，總之之後嚟上營養班。OK， 一陣俾錢報名。好，跟住咁所以咧，但係你而家有問題嘅時候，去睇醫生咧係睇咩㗎？即係你要根據嗰個科去睇㗎嘛。你腸燥症去揾咩科睇啊？腸胃科咯，係咪啊？類風濕揾咩科啊？風濕科咯，即係叫過敏免疫科啊，係咪啊？咁跟住之後鼻敏感揾咩啊？呼吸科咯，係咪啊？肝有事咧，肝膽科咯。但係你知唔知其實好多嘢都係同一樣嘢嚟㗎？就係你嘅呢樣嘢有冇做好咯？所以其實你做好呢樣嘢咧，其實咧好多時你已經上面好多嘢咧都處理到㗎，所以搞掂自己嘅根本先，唔好咧自己頭痛醫頭啊，腳痛就醫即係頭痛就醫頭，咁樣就唔係咁好。你知唔知頭痛咧未必係因為頭㗎？我講個例子，你知唔知頭痛唔係因為頭㗎？頭痛可以係頸痛㗎，知唔知啊？但係頭痛唔係生 cancer 個腦度咧。記住頭痛咧真係唔關個頭事啊！你要睇下條頸先啦。即係我想講咩？帶出一個道理，即係你個問題唔係真係嗰個原因咯。咁頸痛係咩原因啊？你姿勢有問題，你可能啲肌力有問題，再去翻去個根部嗰度去揾個原因咯。係啦，即係簡單嚟講，有一個病人揾我，佢同我講頭痛，係啦。唔好頭痛啦，就呢度痛啦，就呢度咩痛好啦，就手指臂啦，好冇？咁咧，我次次就係掂佢個手指嘅啫，跟住咧佢第二日又痹翻噶啦。咁我呢隻係做乜嘢啊？頭痛醫頭係咪啊？跟住第二個好處係乜嘢？第二個做法應該係咩啊？我痹咁，我應該揾咩啊？我揾下條頸有冇事啊嘛 ，check 下啦，係咪？咁 check 親咧就次次同佢針腳龍拍，但我就唔教佢啲好運動，係啦。咁呢個好唔好啊？生意角度好。係啦，咁但係最開乜嘢啊？根本係乜嘢啊？你嘅姿勢，你邊嚿肌肉嘅，你邊個肌肉睇緊？我教你啲運動，係啊，你走啦，唔好再揾我，唔想做你生意，咁先係最好噶嘛，係咪？但係好似反人性，我覺得係啊，好彩 Emily，所以我可以做到呢樣嘢啊。好，咁所以咧就要知道咁呢個純粹一個例子啦。好多時咧你要去睇病咧，應該去到呢度先睇嘅。
去到呢度先睇嘅臨床啊嘛，即係你生咗粒子宮肌瘤啊，咩卵巢癌啊嗰啲，咁你咪去到呢度咯。但係其實可能一開始有細胞失衡啦、毒素積聚啦，呢啲冇症狀啦，跟住細胞治愈唔好啦，跟住卵巢功能老化、肝臟代謝差啲解唔到毒啦、荷爾蒙失調啦，咁所以先會有開始嘅問題嘅。咁如果你可以早期治療，都有機會翻去呢度嘅。咁但係其實最後你就最好就翻嚟呢度處理你嘅細胞失衡、毒素積累嘅問題，係啦。詳情咧記得報名係啦。咁啊，譬如呢度你哋腸健唔健康啊？邊個想做即係左右邊咧？右邊嗰條腸啊，想做4號仔，邊個想做4號仔？有冇人想做4號仔？但係邊個做緊4號仔做嘅嘢？咁啊，大家值得諗啊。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慢病刺於腸嘅課堂會學啊。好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肝臟嗰個課堂會學啊。總之個肝就好多嘢啦，係啦。咁啊，除我幫，總之我繼續賣廣告，係啦。2嚿水幾多堂啊？後面啊，2嚿水4堂幾抵？唉，真係生意難做。係啊，咁我想同大家個營養係咪真係 work 咧？咁啊睇呢張相就知 work 噶啦。係啦，咁啊16年啦，22歲，24年咧30歲個樣咧就好似咧調翻轉個，即係呢個係24年，嗰個係16年咁樣嘅，應該係啦。OK， 好，咁啊記住咯，咁啊我哋咧揀係咁嚟得 M， 我哋講咩？第7種嘅係啦。點解揀第7種咧？因為窮爸爸富爸爸講過咧，我哋揀創業啊，而家尤其而家。係啊，講埋風水都好啦，即係唔應該做即係應該做輕資產啲風水咁講啊嘛，要做啲虛啲嘅嘢噶嘛。我哋而家係啊，風水而家係咪啊？9運之後要做啲虛啲嘅嘢噶嘛，係咪啊？咁加埋窮爸爸富爸爸入邊所講咧，我哋要揀一啲即係可以係低成本高收益嘅創業模式，所以你會發現咧，越嚟越啲資產咧，即係創業資產會越嚟越輕咯。係啊，咁但係點解要揀網絡營銷咧？就我哋要知道呢一句公式啦，網絡嘅價值係乜嘢？係啦 ，Facebook 值唔值錢啊？大家知唔知啊？知唔知點解可以值錢啊？係啦，但係好多人用咧，都未係最值錢。2個人用值唔值錢？係啦，3個人用咧，但係佢點樣計佢個用處咧？嗱，呢個應該係二次方嚟嘅，唔好意思，就係 number 嘅二次方。即係如果你有2個人用咧，就2乘2個經濟價值。如果1萬個人用就係1萬嘅1萬個次，1萬嘅2次方，即1萬乘1萬，係一個幾何嘅級數，係啦。咁所以咧喺一個網絡嘅價值上咧，即係點解我哋做網絡營銷建立網絡咧？就係因為其實佢經濟價值高。咁所以你一開始咧，我推薦咗2個伙伴啊，跟住點解冇錢嘅？得個96蚊，即係200分加200分加200，得96蚊。根據呢條公式咧，因為你2嘅量係得4嘅啫。你攞個即係2個，你有2個伙伴，2嘅2次方即係咩啊？4，咁你攞96蚊都合理啊，係咪啊？咁如果下都有1000個人咧，個網絡價值就好大啦，係咪啊？咁所以咧，網絡咧係講緊你下人數越多咧，你網絡就價值越大。咁所以咧，網絡營銷其中一樣嘢咧係要人數啊，呢個要大家要知喎。除非咧嗱，咁我唔想揾人啊，咁你整個 Facebook 都得嘅 ，OK， 咁就可以。好，咁所以咧，窮爸爸富爸爸都即係佢都咁樣教我哋去用呢樣嘢啦。咁但係點解咧？因為佢係一個低成本，即係咩意思咧？每個人入到嚟咧，損失嘅有限，係啦。好，咁啊，譬如麥當勞係一個成功嘅，即係都成功啊。麥當勞成唔成功啊？你知唔知麥當勞點搵錢噶？係啦 ，franchise 啊嘛，麥當勞總公司。佢供應啲麥當勞薯條啊、漢堡包，咁啲人咧就買個 franchise 啦，係咪啊？買完個 franchise 之後咧，佢要進入麥當勞大學，學點樣營運麥當勞，大家知唔知噶？進入麥當勞大學營運麥當勞，大家知噶嘛？咁當你呢個 franchise 有營收、盈利之下，俾2% 總公司，咁麥當勞總公司就咁賺錢，就係賺嗰2%，同埋佢一開始嘅加盟費同埋嗰啲 management fee，即係管理費。因為你讀佢啲嘢咧要錢嘅，俾啲學費嘅，知唔知噶？係啦，咁就咁樣做嘅嗱。OK，大家反唔反感啊？對呢樣嘢唔反感啊，因為你都可能，如果你有買得起麥當勞嘅 franchise，你都想做麥當勞嘅。OK，咁但係好啦，佢係風險低、成功率高嘅，但係嗰個成本低唔低啊？非常高啊，去100萬美金係咪？而家一個 franchise 好似要啊，係啊。香港冇添啦，應該敷咗啦，買斷咗啦，已經有 fix 添啊！
應該有總代理亞，我都成日喺 LinkedIn 嗰度見到佢，係嘛？係啦，咁所以咧，我想講咩咧？麥當勞呢套模式係好嘅，佢風險低，成功率高，但係佢成本高，係啊。咁但係大家都 OK 㗎。咁如果係咁樣咧，如果我哋喺呢個即係 Amway 呢個生意入邊，你其實只要付出6個月時間到啦，你已經全力啊，唔係話全力啦，跟足系統嘅要求咧，你平均可以攞1到3萬嘅持續嘅額外性收入。付出2年到5年業餘時間，都係做足核心嗰步咧，平均攞到100萬嘅持續嘅經濟保障。咁你哋會唔會考慮下去研究下佢咧？咁而個供應商就 Amway 嗱，其實我記住，我翻轉頭嗱，供應商我哋首先我哋需要一個供應商啊，即係你要做網絡營銷咧，第一件事你要揾一間供應商嘅。大家入得嚟 Amway 咧，供應商就係 Amway， 係啊，即係佢供應俾你係啦。咁我個好處係咩咧？佢冇封你頂。麥當勞而家冇得賣啦 ，Amway 咧仲有得開嘅，係啦，佢冇封你頂嘅，七仔應該都仲有得開嘅，不過都係好貴啊，都一球球咁樣去嘅啦，係啊，計光香香雞平啲咯，可能幾萬蚊20萬咁樣，係啊，咁所以我想講嗱，記住呢幅圖，呢幅圖好緊要啊，即係將你個 concept 去判一判，就係點解當初會出現即係呢啲我哋叫輕資產嘅網絡營銷生意咧，就係因為有。其中一個問題就投入資本好大，咁好啦，我哋供應商已經講完啦，就係 Amway，係啦，咁你要加入 Amway 咧，其實非常簡單嘅，唔使100萬美金㗎，唔使㗎嚇，唔使㗎。如果要俾100萬美金咧，我都俾唔起啊，起唔到啊。咁你只需要380蚊嘅加盟按金就得㗎啦，唔使100萬美金嘅，380蚊就得㗎啦。咩叫按金咧？即係咧，你覺得咧呢個麥當勞事業咧做完之後咧，佢就俾翻嗰啲按金你㗎啦。如果唔係 sorry，1年內你覺得唔適合咧，佢就俾翻你㗎啦。覺得還好嘛？我唔知麥當勞有得唔得，應該就唔得嘅。即係你俾咗100萬美金買咗個 franchise 之後，我唔要得唔得咧？好似唔得嘅。咁但係點解我哋要揀 Amway 咧？就因為佢係全球第一間直銷公司，喺供應商嘅實力佢係 number one 嘅。佢喺100個國家嘅業務代表咩咧？即係除咗你做香港市場，你做全世界100國家嘅市場嘅，包括中國內地。係啦，咁啱啱講咗中國內地嘅市場非常大啦。係啦，咁400幾種產品啦，都係包括日用品啦，仲有一啲咧，我哋而家大健康產業加上呢個反正前嘅產業嘅生意啦，同埋咧咩叫90日滿意保證咧？即係你用嗰啲嘢，譬如我呢張 supplement 啦粒粒嚟嘅，我唔好用多過1/3咧，你可以攞張單去退嘅。如果你覺得呢張嘢唔好飲咁樣，係啊，咁即係隨便試啊，唔好話係我講，應該冇錄音啩，隨便試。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借用個平台就唔使由零開始咯。好，咁點解要揀紐崔萊呢個牌子？Amway 入邊有個牌子叫紐崔萊，就係 supplement 或者健康嗰 part 個供應商。咁我哋做緊大健康市場，第一樣嘢你要知道嘅要用 supplement 去調理身體 ，at least 個 supplement 要乜嘢啊？安全。如果唔安全嘅話咧，就唔好用啦。咁我哋睇下佢點樣安全法。咁首先咧，佢係全部有機嘅。佢有自己嘅有機農場嘅，即係咩意思咧？跟住有朋友就話啦，你吹嘅啫，多七乜嘢咧？即係乜 choice 嗰個咧，就話自己係咩 number one 啦銷量，咁你就要睇下佢話自己有冇有機，或者係咪自己銷量第一嘅時候，佢有冇第三方認證，或者佢個認證入邊個市場調查點樣做嘅？咁咧大家就可以自己去啦。Euromonitor 嘅 International 即係歐洲嗰間市場調查公司就可以 check 到噶啦，我唔知有冇寫呢度，好似冇，好啊，算啦。總之佢係有機嘅，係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好高標準嘅，咁點解好高標準咧？高標準咧，中國國家奧運隊咧都係食佢嘅，係啦，即係運動員食嘅 supplement 咧個標準係要嚴格300倍啊。根據阿力航中國奧委會嘅一個主任講嘅，係啦，同埋咧 Amway 中國咧係有參與中國居民膳食指南嘅。即係呢本嘢佢有份寫嘅，咁所以基本上咧佢係真係喺營養或者係健康管理咧係行得好前嘅，係啦，呼應國策。好，咁同埋佢有好多專利啦，唔講呢啲，好多實力權威背嗰啲嘢啦，咁自己睇去翻去揾啦。咩重點項目？好，咁好啦，啱啱講完供應商咯，咁有供應商，麥當勞有麥當勞嘅供應商，咁但係佢都有麥當勞嘅咩啊？大學啦，咁我哋間大學喺邊啊？就係呢度啊，貝瑞德系統啦。係啦 Amway 係一間供應商，佢負責研發、生產、運營、租金、倉存、物流、宣傳呢啲所有要錢嘅嘢咧，大家都唔使做，所以低成本。但係大家要做嘅咩咧？就係讓一啲貨品
喺你嘅網絡流通。咁但係大家喺即係喺我哋一出世到我哋大學畢業，有冇學過如何經營你嘅網絡或者建立你嘅網絡啊？如果有嘅話咧，我應該又已經開緊 franchise 啦，已經喺度即係做嗰啲特許經營，自己整翻嗰得，但我冇學過。咁所以咧就有貝瑞德系統提供教育培訓書籍錄音會議同一啲導師諮詢去教你建立呢個網絡，去收 M 微嘅租金或者叫資產性收入。唔好話租金，因為貨品嘅流動係一個資產性，即係話好似李嘉誠就坐喺度食飯夾緊佢啲青菜嘅時候咧，個百佳都仲營運緊嘅，啲人都入去百佳嘅，咁咧就係先係一個 good 嘅生意。係啦，咁所以貝瑞德系統係教你點樣開採我哋叫家裏王。咁呢本書咧好值得大家去睇嘅，講嘅係反正錢。其實每個人屋企都有反正錢啦。大家冇為意嘅一啲日用品，其實咧你唔賺咧就俾其他人賺，因為你點都要。不如咁樣，大家今晚會唔會沖涼噶？會唔會刷牙噶？會洗面噶嘛？我知男仔有啲唔洗面嘅 ，OK fine 呢個係啦，但係應該會大部分女士都會洗面啊、搽護膚品噶嘛。咁呢啲咧你唔賺就俾邊個賺啊？萬記屈記係啦，嗰啲總之大部分啦，所以你見到咧喺呢個經濟環境咧，香港經濟環境係咪下滑緊啊？但係唯一冇死嘅鋪頭係乜嘢啊？你永遠都見到百佳啊、屈臣氏啊嗰啲嘅，喂講開全攞啲嗰啲叫鋪頭咧，永遠都仲喺佢嘅鋪頭嗰度嘅。但係咧有啲嘢就已經唔見咗啦，甚至成個牌子都唔見咗。另外咧，我都想講多少少，而家我去觀察，大家喺個地鐵站行出嚟嘅時候咧，見得多咩廣告啊？而家10種有8種都係關於健康相關，一係就叫你打針，一係就叫你食藥，一係就叫你食中成藥，一係就叫你食保健品。所以咧，你都係走點都咧，最後你會成為嗰隻咧，即係根據我哋消費生產者嗰本書有冇寫咧？消費生產者嗰本書入邊嗰隻香蕉，你都會走去俾嗰啲屈臣氏萬寧嗰啲猩猩食咗嘅。如果大家有睇過本書，你就明我咩叫猩猩同香蕉啊？歡迎大家去睇。係啦，咁所以咧。我哋要知道咧，就係其實呢啲錢你點都係使啦，但係問題你有冇一個工具去讓你將啲利潤裝翻嚟？而 Amway 就正正開放緊呢一個嘅 franchise， 我哋或者英文叫 personal franchise 俾大家去睇啦。咁貝瑞德系統係咩嚟嘅咧？其實佢已經非常之成功嘅啦，喺全世界都有佢嘅系統噶啦，係啦。咁啊54年內被驗證嘅一個成功嘅運作方法啦。嘅經驗啦，咁大家見我哋今日就坐喺度啦，但係其實佢都好多線上嘅可以去用嘅，因為其實佢提供咗好多商業嘅培訓同財商嘅教育嘅，咁就唔使咧俾好似麥當勞大學咁樣俾咁多錢嘅，係啦，咁就有呢個雲世界嘅，我記得係288蚊一年任，唔好意思，188蚊人民幣任睇1年嘅，係啦，非常之抵，咁我哋俾啲掌聲呢個線上系統，係啦，咁你會見到咧有好多嘢睇嘅，嗱，創業。價值遠景啊，呢個貝瑞德先生啦，有好多音頻啦，係啦，有智慧人生課堂啦，大健康之後入邊好多營養學啦，即係其實你唔聽 Johnny 講咧，你都可以聽佢哋講嘅，即係 Johnny 唔係日日講到嘅，係啊，係咪先？或者其實我哋啲講師都好唔得閒噶嘛，好多嘢做噶嘛，大家都係啦，咁都可以上去自己夜晚係啦，突然間咧覺得咧好悶嘅時候，瞓唔着覺可以聽下啦，咁樣係啦，就冇碌手機咁樣我哋，哦，咁即係我意思係有好多地方都有。可以學到咯，180蚊任睇1年啊！係啊，咁而家其實喺營養嗰方面有啲乜嘢可以做咧？你可以有營養早餐啦，我哋有啦，我哋有護肝嘅方案啦，我哋有胸肌水肌啦，係咪啊？我哋居家健康管理方案啦，而家逆齡都有咯，係咪啊？我哋有機緣咯，係啦，跟住我哋有健康菜讀書會啦，同埋咧講呢個整合資源嘅方式，呢啲嘅好落地嘅一啲方法方案去俾大家去做你嘅生意。咁詳細點做咧？咁我即刻講嗱，譬如呢個咧就營養早餐啊，好點做？好 OK， 點做法？講錢喎，根據啱啱嗰個定嗱，記得會 recall 翻先。網絡的價值係啦，係 n 嘅幾多次方啊？2次方。好啦，咁我哋將呢個概念擺翻呢度啊嚇。OK， 好啦，首先咧你就用呢個3200蚊，3200蚊嗱，大家。即係可能supplement啊、早餐啊、食下護肝啊、買下化妝品啊、洗頭水啊、kitty 卡啦啲日用品啊，大概3200蚊一個家庭，講緊一個家庭啊，其實應該都好難，一個家庭3200蚊，真係好難。我同我老婆都唔止，我一個人都3200蚊，係咁樣 OK， 咁啊200分，好啊！你話你覺得呢樣嘢好好喎，係啊，同人講呢個大健康市場非常之好喎，都鼓勵佢哋咧用一啲非常好嘅產品啦，或者係全世界
質量 number one 嘅產品啦，起碼我覺得係 number one 啊！你可以即係你可以唔同意，但係我理解都係嗰句係啦。咁你同佢去講啦，咁啊佢又覺得喂幾好喎，我都覺得自己需要健康喎，每一個人都3200蚊。咁呢度6個家庭計埋你自己咧，你就可以攞到9% 獎金。點樣嚟嘅咧？一個200，兩個200，三四五六七，七二係幾多啊？14係咪？所以咧就係1400呢度啦，呢個 range 係咪啊？呢個 range 咁1分咧就16蚊，所以我哋話200分係3200蚊。咁所以咧基本上就係呢個1400乘以9%，跟住再減翻我哋各自擁有嘅回流，咁就係你嘅錢就大概1000零蚊，係啦，多唔多啊？多唔多啊？我第一個話唔多，你知點解啊？你知唔知點解我第一個話唔多啊？我睇個證咧都差唔多呢個咯，一個證，係啦，即係多少少啦，我1300嘅我收差唔多啦，係啦，就咁一個，咁我第一個話唔多，但係點解我覺得佢好咧？就係原來其實我都係使緊自己本來要使嘅嘢，跟住我話俾多幾個朋友聽，佢哋又 keep 住食喎，又 keep 住用喎，咁呢個係一個被動性收入。如果要一個2000蚊月租2000蚊攞得翻嚟嘅收入咧，大概係要啲乜嘢喺香港先等同於呢個1000零2000蚊嘅收入啊？車位噶啦，係啊，即係50萬啦。而家冇平啲啊？唔得啊！我貴啊 ，sorry， 冇留意車位，我留意樓嘅，因為係要幾多啊？要100萬啊？冇跌啊，竟然冇跌啊！即係樓跌，車位唔跌啊？睇你投資車位好啲，係啦，就係咁樣。OK，咁所以咧，大家都留意下啦。好，咁啊，所以記住，我哋唔係睇佢單獨個數字，係呢個數，即係個現金嗰個質量啊。個量係咩咧？就係佢一個持續性嘅被動收入。咁所以係好嘅。咁啊，我要記住大家 N 嘅 square 喎。好啦 ，OK，咁啦，跟住之後，咁你覺得呢件事好？咁你會唔會教佢哋咧？係會嘅。我假設咗大家好人啊，咁你各自都做翻自己嘅咁多嘢咧，你就會有大概200蚊啦。咁如果2萬蚊嘅話咧，係幾多啊？喺香港幾多嘅樓啊？幾多錢嘅樓啊？先得啊？有冇人收租喺度？1000萬，使乜1000萬咧？而家應該平啲，我800啦，當800萬啦，800萬啦，當而家800萬啦，係啦，跌800萬嘅樓，你就可以大概2萬蚊嘅被動收入啦。好啦，記住喎，我仲翻緊工喎，啱啱先收工過嚟嘅啫，都係啊，咁但係有呢個數，多謝，係啦，咁有呢個數，但係等於加自己人工啊，好開心啊，突然間啊，多幾萬蚊使下，係啦，咁但係點解咧？我要記住 N square 嗰樣嘢咧，就係講緊。有冇發現呢度多咗好多人啊？呢度同呢度幾多倍啊？接近10倍啦。咁點解佢去到10倍？就因為個人數夠多，你個增長先好。所以唔好同即係可能咧，有啲朋友話：哇，3% 得96蚊，即係3200蚊乘3%，咁梗係啦。咁你得你一個人啊，你咪 K constant 乘以1乘1咯。咁所以咪少錢咯，好合理啫。係啊，唔好怨啊。不過大家即係。咁啊，做即係多啲人咁咪就有多啲啦，係啦。所以咧，其實咧 Amway 嘅生意嘅獎金計劃咧，我自己覺得佢係符合緊呢嗰個嘅經濟學定律嘅，係啦，網絡嘅價值嘅，係啦，係你人數夠多，佢咪俾多啲你咯，係符合嘅嚇。好，我講數學會好多人唔明，唔會啊嘛。好落地啲點樣做咧？嗱，呢個我舉個例子啊，我自己做緊嘢，我舉個例子嚇，係啦，我自己食護肝啊，我自己食護肝，有冇人做緊護肝喺度？係都多，係開心，係啦，因為護肝好嘛。好啦，咁啊，分享下知識啦。咩年輕人呢個指標唔好，心血管好受傷，即係我嚟嘅呢個，我嚟嘅。OK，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影響13個人做護肝咧，你就可以免費啦。咁一個護肝大概900蚊。咁跟住呢13個人咧，又再假設佢又影響即係佢自己好想，哇，都影響人想免費食喎，佢又影響佢13個人咧，咁咧你就會多過1萬蚊噶啦。OK，再勁啲咧，就嗰3組人再影響6組人做咧，你就已經多過3萬蚊啦。呢個我仲努力緊，我都努力緊。呢個就係個方向。OK，即係簡單講就係大家護下個肝咧，原來就會多啲錢賺啦。你簡單啲諗得㗎啦。跟住你有幾多人跟住你護肝咧，再根據嗰個數學公式咧，人數越多，再 square 咗佢咧，咁就會越多錢啦。係啦，咁當然越多到咁上下嘅時候咧，你譬如啱啱我做嘅呢樣嘢啊，即係我呢件事。如果你有6個人做到咧，你有8萬一年；如果你有9個人做到，你就270萬一年。係啦，咁所以基本上咧，我哋做緊啲乜嘢咧？我哋做緊其實就係換一個品牌，正確嘅複製，
用家庭嘅必需品係啦，你可以選擇用你嘅牙膏牙刷都得㗎。我覺得牙膏牙刷都係做到呢個生意好大㗎。係啊，咁但係我自己揀咗健康呢個市場啦，係啦。咁同埋有啲被驗證嘅方法去成功啦，同埋呢度有一啲持續商業訓練嘅平台，同埋咧創業時間非常靈活嘅，其實唔使用好多時間嘅。我哋咧喺 CD 入邊有個聽到咧就5個工作晚上，即係10個鐘咯，係啦，就係咁。咁所以咧去到最後想俾大家啦，呢個時代非常之不確定啦。但係我哋要知道未來嘅趨勢咩？未來嘅趨勢就係 AI。AI 最不能取代嘅乜嘢啊？就係人與人之間嘅聯繫，係啦，好多嘢都會俾佢取代。而家連開藥都俾 AI 取代。咁但係取代唔到嘅咧就係人與人之間嘅聯繫。咁 that's why 自己就要去揾第二個揾錢嘅方法嘅時候，千祈唔好話我而家呢行唔好做，就做下一行。譬如咁樣，我呢行唔好做，我轉個 digital marketing。你覺得 digital marketing 好唔好做啊？市場規劃仲要係網上嘅，而家大家都做到 digital marketing，你知唔知啊？你整個 AI 俾少少錢，叫佢幫你手，你就做到 digital marketing。千祈唔好學 digital marketing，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因為 marketing 原來而家已經可以變到自己做㗎，基本上。咁所以你就揾到個確認性，就係到底我哋係想做啲咩咧？係啦，好 OK。咁啊，最後啦。譬如有到啲人呢句係咩嚟嘅咧？凡事不持續嘅都不必羨慕，即係話可能有啲人突然間揾到一個好大嘅錢，係啦，咁啊好大嘅錢一炮過，突然間話賺到幾廿萬，可能前排 crypto 咧爆升爆跌，突然間賺到咁咧，你唔使羨慕嘅，因為咧佢唔係一個持續嘅收入嚟，係啦，佢可以咧長遠嚟講，佢可能再玩跟住又冇咗，你唔知，但係咧如果你一份係識成長嘅。係啦，冇設限嘅，仲要係長期有效嘅一個穩定收入咧，甚至穩定而增長嘅收入嘅話咧，咁呢樣嘢先係值得羨慕。咁就大家諗下咯。我又舉個例子啦，即係咧 crypto 就大起大落，嗰啲人咧一定冇情緒健康，一定冇呢個精神健康，佢日24小時望住真係慘。係啦，咁啊大家即係諗呢樣嘢啦。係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 Amway 呢個生意可以留俾個小朋友嘅，因為除咗你傳承到。即係可以傳承俾小朋友嘅呢樣嘢啦，呢個就大家有機會去家庭團聚嘅大會咧，就可以去聽下呢個傳承 Amway 傳承嘅事業啦。好，就係咁，咁所以咧，我哋去到最後啦，總結改變消費習慣，合作共贏未來啊！咁啊，呢個大健康嘅市場我一定要有。OK，就係咁 ，Thank you。我哋多謝 Johnny 老師嘅分享啦。咁佢從健康同埋財務角度去分享 Amway 呢個生意點樣係值得去做啦。咁嚟緊咧，既然 Amway 嘅產品係咁好嘅時候，我哋今日有請我哋嘅另一位夥伴 Cindy 去分享維他命 C 嘅示範，有請佢。唔該。我先拎咗咪先，講幾句先，跟住唔該 Johnny。好，咁啊，大家晚上好。咁咧，我叫 Cindy 啦，我嘅介紹人咧就係梁生梁太。咁今日咧都多謝系統喺個機會咧，俾我呢個機會咧喺呢度咧為大家做呢一個紐崔萊長效維他命 C 嘅產品示範。咁我自己咧其實真係好中意一隻產品嘅，因為咧當你有少少唔舒服嘅時候作咋，你食咗佢。你就會第二日就覺得，咦冇事喎咁樣，咁我就覺得個功效好好啊。甚至我自己而家俾我仔仔咧，我而家仔仔係8歲，其實佢6、7歲嘅時候咧，我已經係有俾佢食噶啦，即係當佢作唔舒服嘅時候啦。咁咧點解呢個咁好咧？呢一個維他命 C 咧，因為咧係長效，知唔知長效有啲咩特別嘅意思啊？代表佢係8小時咧持續釋放嘅，咁咧其實你穩定即係你每個鐘頭，因為維他命 C 係水溶性嘅，咁所以咧其實好快咧就會流失㗎，即係可能我去個廁所啦、出個汗啦，咁就會冇咗㗎啦。咁但係呢個咧，因為佢8個鐘咧可以幫你穩定咁釋放啦，佢入邊有500mg 嘅，咁呢一個嘅份量慢慢咁釋放咧，其實你每個鐘都會有可以保護到你自己咯，咁所以個功效咧就非常好嘅。咁咧你哋見唔見到呢個封面係咩嚟㗎？知唔知係咩嚟㗎？
針葉係水果嘅一種，就叫針葉櫻桃啦。咁針葉櫻桃咧，咦咁即係好似咧，啲人就會問係咪類似車厘子啊？其實類似啦。咁平時係咪紅色㗎？你好多陣時見到。咁但係點解呢個封面係綠色嘅？係啊，因為佢咧，其實我哋嘅科學家頭先咧 ，Johnny 有講噶嘛，我有聽噶，即係我哋有好多科研專家，好多唔同嘅人去調配咁樣啦。咁而呢一個咧，原來我哋維他命 C 最高嘅時候咧，就係綠色嘅時候啦。咁所以咧喺未到紅色採摘佢嘅時候咧，嗰個維他命 C 咧個成分就係最高啦。咁而入邊除咗維他命 C 啦，咁仲有呢個金桔生物類黃酮啦。咁呢一個咧其實係幫維他命 C 嘅吸收嘅，係啦。咁呢個即係就非常之正啦。咁咧都事不宜遲，我同大家咧做個示範先。好，咁咧我哋見到咧呢個看先，我哋見到咧呢度有杯水啦。咁我哋咧，譬如我哋而家模仿咧維他命 C 咧，其實可以幫我哋抗氧化啊嘛。咁呢個係咩咧？隨便喺啲藥房啊或者咩記啊嗰啲度買到嘅煙酒。咁咧我哋平時出街係咪曬一曬？係啦，又氧化咗，年紀大又氧化，隔離一次又咳兩下又氧化咗喎。咁氧化完咧，我哋咁你會見到有色啦。我加多少少俾大家睇到個效果啊。OK，咁而家咧，我哋會見到咧，嗱，大家係咪見到有色啊？係啦，咁呢個即係氧化緊咯。而家我哋，咁我哋呢度咧，新鮮嘅維他命 C 就出動咯。咁我哋咧，因為頭先我咪講過係持續釋放啊，咁所以咧，如果我擺落去咧，咁啊要少少時間，我哋為咗個效果啦，我哋咧喺度切咗佢。咁等佢咧個效果即刻釋放，咁都少 tips 俾大家啦。如果你真係咧即刻覺得唔舒服啊，切咗 ，OK， 放落去。大家咧可以睇下，咦，頭先係咪有色啊？而家咧就係因為佢抗氧化，所以個色係咪冇咗喺度啦？已經，咁即係代表咩咧？代表其實咧呢一個咧。維他命 C 咧可以保護到你身體，即係防患於未然啊。係啊，咁呢個咧好緊要嘛，即係大家都唔想病啦，係咪啊？咁大家可能又問我喎，喂，咁我如果整完呢個維他命 C 之後，咁我又唔舒服喎，隔離嗰個又繼續咳喎，咁點算啊？咁我哋又試下，如果隔離唔覺意你搭車嘅時候，隔離嗰個人又唔舒服，我又俾佢曬一曬，又食少少啲垃圾食物，咁又會點咧？可唔可以保護到你啊？可唔可以啊？咁呢個咧，其實唔該晒 Johnny。咁呢個咧，代表其實佢入邊咧個食，你咪見到其實個效果已經即刻話到俾大家聽啦。咁你知唔知維他命 C 除咗增強免疫力，仲有啲咩功效咧？就係啦。點解我咁中意咧？因為你想發啲啦、靚啲啦，特別女士嗱，唔知你哋有冇買咧？我哋有個女士嘅營養包啊，咁嗰個入邊咧就有維他命 C，因為女仔中意靚啊嘛，係咪？咁如果除咗美白，仲有啲咧都幫你皮膚嘅，知唔知有啲咩效果啊？見呢度好多女士啊，都男士都要噶。係啦，要可以幫你咧製造呢個骨膠原喎，佢加埋咧蛋白質，所以如果夜晚咧你想咧製造呢個骨膠原啦，啲皮膚凍嘅有啲好似啲 BB 咁可愛嘅話咧，即係 BB 啊，你諗 BB 你就知啲皮膚幾靚啦，咁咧唔該你嗱，即係事不宜遲，佢就即刻買咗佢去食啦。咁大家就話哇，呢個咁抵嘅，嗱你又可以幫你美白啦，又可以幫你膠原蛋白啦。跟住又可以增強免疫力喎，咁究竟一粒幾多錢啊？一定好貴啦，係咪啊？嗱，我問你先，120粒，你覺得需要幾多錢？嗱，頭先我效果做咗俾你睇噶啦，500蚊，仲有冇更加多嘅價錢咁有功效嘅？5蚊一粒，喂，5蚊一粒即係，OK， 嗱，估得好好，咁咧其實咧，我哋咧如果唔係會員咧就330，會員咧就305蚊啫。哇，係咪好抵啊？真係，知唔知幾多錢一粒啊？圍翻2個半、2個6啦，我俾多啲你2個6，但係2個6
你知唔知佢呢一個一粒嘅維他命 C 等於幾多個橙嘅維他命 C 份啊？8個喎。嗱，我哋頭先咧 Johnny 係有講過，我哋有個有機農場啦，有驗證咁多嘢，買個有機橙幾多錢？哇！即刻嗱，我呢啲買開餸嘅媽媽嚟嘅 ，OK 嚇，我都係我仔啦，平啲啊 ，cheap 嗰啲啊，都5、6蚊個。咁唔係有機嘅，唔係有機嘅，你去有機嗰啲10零20蚊個，再貴啲都有啦，係咪啊？8個維他命 C，OK，咁你諗下一粒喎，一粒，OK，唔係一張人一粒，咁你諗下喎，係咪個效果咁好又抵？咁你覺得值唔值得買嚟補充先？有冇市場先嗱？頭先將嚟講大健康嘅市場有冇先維他命 C？有啦，喂，有就俾掌聲我哋維他命 C 柳吹來同 Amway。咁我今日嘅產品示範到呢度，多謝大家。好，交翻時間俾 MC。多謝 Cindy 嘅分享啦。咁維他命 C 示範係咪好精彩咧？咁呢個生意既然做得咁好嘅時候，咁梗有一啲做得成功或者在路上嘅伙伴嘅。咁跟住接住落嚟咧係表彰環節，我哋有請 Rich 老師。多謝你。Hello， 各位背水都係咁嘅家人們，晚上好。哇！我哋聽完咧 Johnny 老師一個咁精彩嘅前半段，同我哋分享咗大健康嘅趨勢。即係 Richard 咧，好感恩喺13年前亦都把握咗呢個大健康。我都一隻豬嚟嘅嗰陣，依家都係 fit 啲嘅豬啫。第一句説話叫站在風口，豬都會飛。我哋俾掌聲 Amway 公司同埋背水得系統。我唔係話你哋係豬啊，記住喎。最近咧，我睇一個叫做一個書入面講到，佢講命運啊。有冇信命運嘅你哋啊？好多人都有信命運，或者係命運可以自己掌握噶啦。有位導師講，原來佢話咧，命運取決於乜嘢咧？就係你嘅價值觀同埋你嘅人生觀。所有嘅努力應該擺喺選擇嘅後面，因為今日如果我哋就算再努力，都係喺錯誤嘅跑道上奔跑，結果會係點啊？未必係你所想要嘅。因為咧，我哋背水得系統每一個月咧都有唔同嘅新進，或者能夠保持咗啲好好成績嘅伙伴，去俾大家望一望，究竟呢個生意係咪可行嘅咧？咁啊，因為咧，事不宜遲，首先咧就邀請喺過往9月、上年嘅9月至到今年嘅2月份，你能夠達至到200分、3200蚊生意額嘅，轉頭先苗圃，唔該。係啦，能夠喺過往9月份至到2月份咧，你達至到呢一個200分，即係3200蚊生意額嘅伙伴們，可唔可以揮一揮上嚟睇下？舉高啲啊！望下你隔離左右同佢笑下。我哋新朋友都可以望下呢班朋友。只要你喺背水得系統，你嘅成功率係100%嘅，俾啲掌聲佢哋。因為以上嘅朋友都係學過換一個牌子、換一個話題，可以換一個未來。事不宜遲，到我哋下一個部分咧，就到喺上一個財年9月，再到呢一個2月，能夠達至到呢一個600至到3999分嘅朋友，即係代表住佢一個月已經帶動緊9600蚊生意，至到63999蚊生意嘅朋友，好嗎？不如有請佢哋起身，好嗎？能夠係啦，6至到12%，做過或以上都起身。掌聲俾佢哋，因為佢哋咧，有多謝你嘅 music， 我有啲受助。因為呢一班嘅朋友們咧，佢已經開始建立緊佢嘅生意，唔係淨係一個啦。佢開始透過用個好嘅產品，好似 Johnny 老師話，忍唔住要分享健康啦，忍唔住要分享護肝啦，佢忍唔住已經開始建立緊佢嘅生意團隊啦。咁佢哋已經係開始建立緊一個咧少少嘅車位去收租咯。好，事不宜遲，到第3部分咧，能夠喺9月至到2月份達至到4001分，至到9999分，即係64000蚊生意額，至到159,999蚊生意額嘅，有請呢班伙伴咧起身。
繼續起身。OK。好，前後左右望下，俾大家識個 hi 啊！認住佢哋，因為呢一班所有嘅叫做銀章以上嘅朋友們咧，就係你哋嘅未來。有就做，能夠達至到一個月1萬分，代表住佢帶動咗16萬嘅生意額，帶動到好多嘅家庭同埋整個團隊用一個好啲嘅牌子，亦都增加額外嘅收入。一個銀章嘅成績喺 Corpus 底下咧，已經相對於咧喺唔影響佢哋嘅工作，額外可以加自己3至4萬蚊一個月啦。大家話好唔好啊？好啦，認為咧今次個新啲嘅環節就係喺過往上一個年度達至到我哋叫做一個財年有6個月以上1萬份，即係16萬生意額嘅夥伴們，有請上台。有請上台。係啦，有請上台上台，你唔使怕醜，Ivy 老師都可以嘅。鑽石就喺後面忙嘅，鑽石流步啦。Sorry 老師 ，OK。Tim Sir， 係俾我位 Tim Sir 出嚟啊。OK， 好。OK， 繼續掌聲，唔好停。OK， 各位老師，佢係值得接受你嘅獎勵㗎。OK， 咁能夠一個財年咧有6至10個月以上，佢哋整個生意組織每人帶動緊超過100至200至300萬嘅生意額，排名不分先後啊！其實大家望下佢哋咧，係咪都有眼耳口鼻㗎？你係咪都有眼耳口鼻㗎？大家望下佢應該都識講嘢㗎，可能你仲優秀過佢係咪啊？究竟佢哋點解會經營咗呢個生意，而做到一個咁驕人嘅成績咧？佢做到，你都做到。不如我哋簡單了解下佢哋嘅姓名、介紹人、行業同埋點解去加入安利好嘛？每位領導人10秒內完成 ，thank you。揾啲精準啲嘅先。Ivy 老師係，可唔可以試一次啊？大家好，我係 Richard， 我參加嘅時候職業係化妝師，我介紹人係 Ray 老師，因為人生應該自由，錢自己使，時間自己用，嚟到呢個生意，多謝。10秒。統籌有翻咁上下嘅。OK， 好 ，Ivy 老師你先。我有請我嘅一生中最愛阿毛先係。OK， 掌聲俾呢漂亮嘅女孩。睇到呢個生意乜都唔識都可以有人答。好，多謝阿 D 老師。我參加呢個生意嘅理由就係我要免費上郵輪，卒之我成功咗。你個行業咧叫咩老師？當時加入係一個家庭主婦。哦，平時家庭主婦都邀請咗好多次嘅免費地中海郵輪嚇，帶埋屋企人係。大家好，我係 Jeff， 我參加嘅時候係做緊外醫業嘅，係啦，跟住我要講係啦，介紹人同埋一句點解會發展呢個生意？介紹俾大家知啦，介紹係周圍華老師啦，係啦，咁我哋間發展嘅生意其實最初俾面人嚟嘅啫，但係當然啦，嚟咗之後覺得幾好玩，大家咁有事。好，俾啲掌聲，跟住俾面入嚟嘅你都可以。大家好，我係 Miss 啦，介紹 Jeff 啦。咁我參加安利嘅時候咧，係幫爸爸媽媽打工嘅。咁我入嚟發展嘅原因就係我想獨立自主，自己賺自己使，唔使再靠阿爸阿媽。Thank you。多謝 Vinci 老師。如果今日靠阿爸阿媽你哋都可以啊 ，OK。但係佢都唔簡單㗎，傳統生意老闆嚟㗎。OK， 好謙虛啊。好，順序有請西老師。大家好，我叫 Sonny， 介紹就 Vinci 老師啦。我上次俾出咧就係李老師。咁我其實咧都係覺得呢度好多嘢學，所以咧就過咗嚟嘅啫。不過但係學下又真係覺得幾好喎。咁學下之後咧，如果你唔落場去用嘅時候咧，咁啊真係冇乜用。所以大家落場啦，我哋一齊打。我哋西老師嘅職業係咩？想當年。當年職業咧就係影視娛樂製作，咁啊後來開餐廳，咁啊依家係一個營養顧問。哦，所以唔好睇少一啲比你優秀嘅人啊，都喺呢個生意入面經營緊咯。好，繼續有請 Tim Sir。我姓林啦，佢 Tim 咧中文名林啊。咁咧我就係呢個銀行嘅文。咁咧
點解會即係本講點解參加啦？我參加因為俾老師介紹。咁咧點解會發展咧？因為 Bosco 係我偶像，因為咧即係安理咧就唔使轉跑道，即係開多條跑道。咁我覺得呢個幾好嘅，咁我跟咗阿 Bosco 去做。好，多謝 Tim Sir 啊！銀行副總裁，好，繼續有請兩位老師。我嘅一生中至愛。我介紹咧就啱啱我收翻嚟，我家姐後邊。大家成日想見嘅 Richard 姨媽就喺度啦。我係參加時咧係之前喺銀行工作嘅嘛，咁就嘅理由咧冇咩特別理由，就俾面我家姐參加。咁原來入咗嚟之後咧，先知道咁精彩係嘛？嗰陣調收入越嚟越中意，多謝晒。好，多謝咁多領導人，有請咁多領導人就座。Thank you，掌聲唔好俾佢停啊！好，因為每一次台上嘅精彩都係嚟自台下嘅慷慨啊！今日你為別人鼓掌，明日都為別人為你鼓掌。大家望到啱啱以上一班嘅領導人，佢哋只不過用咗啲空餘時間，好似今日你嚟俾面，或者唔小心由一個觀眾變成球員，都係一個機遇。所以唔好睇小你今日做一個可能好普通嘅決定。用咗你夜晚嘅空餘時間，應該睇電視，應該唱卡拉 OK， 應該陪屋企人嘅時候，你嚟咗個背水得系統。2-3年後，你會同台上嘅嘉賓一樣，每年都相等於收緊一個800至1000萬嘅定期，或者800至1000萬嘅旺角私人屋苑收租。佢哋做到，佢哋係咪眼耳口鼻啊？你有冇啊？有，你都可以。好，咁啊，我哋呢個表人之餘咧，今日亦都有一個小插曲啊。咁大家知唔知最近我哋除咗我有呢一班係中意做生意嘅朋友，中意健康嘅朋友，大家知唔知我哋有一個叫做 Amway 公司搞嘅一個比賽好玩㗎？皇后煲比賽係啦，真係啊 OK 啊。咁啊，以我了解咧，咁 Amway 公司咧，除咗係俾錢我哋做生意之外，呢個咁好嘅平台，我哋亦都舉辦咗一個咧線上拍片嘅廚藝比賽。咁啊，全香港咧超過嚟自5湖4海嘅100人參加。咁我哋背水得系統咧，全香港佔咗幾多戶啊？4戶攞獎，為我哋背水得呢個感到自豪。我係冇份贏嘅，因為我係冇參賽。大家想唔想見下呢班贏嘅人啊？好，先有請我一生中最愛 Miss Mo， 繼續有請有笑容 Cindy， 有請我哋嘅 Mandy Chin。仲有一位我哋嘅 DD Hazel 今日有事嚟唔到啊！先俾大家望住3位。咁啊，大家知唔知咧？呢個全香港10位嘅實力派加幸運兒咧，佢哋贏咗有咩獎攞啊？1000蚊酒店券喎！係你煮完個嘢食邊個食啊？佢自己食啫嘛。拍完條片邊個睇啊？佢自己睇同埋互聯網宣傳啫嘛。係公司俾1000蚊酒店券佢哋。咁啊，不如分享下咧，每人10秒。你講下你煮乜嘢菜式，同埋有啲乜嘢用皇后煲嘅特別之處？出面都咁多煲啦，點解用安利嘅皇后煲咧？10秒交俾介紹下自己嘅名、介紹人、菜式同埋特別之處。Cindy， 掌聲。Hello， 大家好，我叫 Cindy， 今日人數用。我本身嘅職業咧就係餐飲服務業啦，咁而家做緊酒店。咁我介紹人同埋阿拉 BD 咧就係 Rachel 老師啦，同埋參加菜式。菜式咧，我哋係一個花雕無水長蝦嘅，係啦。咁有咩特色啊？呢個菜式係特色咧，就係首先就係時間短，係啦，唔使用水嘅，係啦，因為隻蝦咧擺落去，跟住加埋花雕酒。好，掌聲俾 Cindy。OK， 大家之後問翻你介紹你嘅朋友去睇下。平時呢個灼蝦就用水，所以最正雲吞麵就個湯。咁用翻本身蝦嘅汁液，佢烹調翻自己，你還需個鮮味。有機會自己試。好 ，Mandy Chin， 掌聲。介紹下你個名啦，介紹人啦。OK， 同埋你嘅菜式，同埋有咩技巧用咗？係。
好，咁你用咗啲乜嘢技巧去做呢個比賽咧？參加呢個？我哋個 Abby 嘅一個皇后杯咧，嗰6個項杯咧係做一個600落，係反轉傳統，一般咧就應該係個項杯。好啦，唔使解釋噶啦。OK， 好多謝我哋 Mandy Chan， 佢用咗個架碟式煮食啊。平時一個爐頭係咪煮一個餸啊？佢一個爐頭煮咗3個餸。好，掌聲俾阿 Mandy Chan 啊！好，繼續順便又轉我哋嘅 Miss Mo。菜式咧就係呢個嘅煲仔飯，係啦，大家都知咧，要食一個好嘅煲仔飯咧都要排好長嘅，尤其是昆乜咁樣就成日都排長嘅。喺呢個上環、西環係啦，咁咧其實咧，我想問下在座咁多位屋企有電飯煲㗎？有啊，係嘛？其實我屋企咧，我以前都有㗎。Miss Mo， 我唔敢講時間咯。屋企咧係冇電飯煲㗎，因為用皇后煲其實咧係可以煲飯。我都問到大家一個問題，你平時屋企煲飯要幾耐咧？電飯煲半個鐘啦，起碼半個鐘至9個字啦。其實我用咗10分鐘就已經整好個飯啦。所以其實呢個就係皇后。好，掌聲俾 Miss Mo， 好，先生做個，感謝，係啦。好啊，咁啊呢個的確煲仔飯嘅受惠者係我啊，係有飯焦嘅 OK。如果女士們就問一問我老婆點樣用個飯焦令個男人早啲翻屋企啦 ，OK 好唔好 ？OK， 所以咧，Miss Mo 講嘢我係永遠唔敢 cut 佢嘅，我喺背上都係喺邊學到咧 ，Happy Wife，Happy Life， 掌聲俾系統。好啦，最後我哋嚟一個苗圃嘅表揚。咁我哋有實在一啲真實嘅例子俾大家望到啊！呢個生意只有眼耳口鼻都可以成功嘅。咁我哋咧貝瑞德系統咧一站式配套線上線下，俾晒工具你，幫你去創業。我哋線上有一個苗圃嘅線上學校。咁以上咧有一啲優異成績嘅伙伴們嚇，好唔該。好啦，呢啲就係嘉許狀嘅所有伙伴們，俾啲掌聲佢哋，但係唔會讀名嘅，因為佢哋還在路上，繼續。合格證書有我哋嘅，好 ，next 時間關係 ，OK， 優秀證書3星，董嚟，起身，哇，連續幾屆已經係攞優秀證書，恭喜你啊，3星啊 ，OK， 好，下一頁唔該，每組嘅優秀學員，溫寶岩、董來、江群香、鐘麗同埋張士英，快上嚟睇下嘛 ，OK， 好，再順住下一頁唔該。或者我哋團隊競賽嘅得勝組別 ，OK， 大家認住佢哋就可以啦。OK， 多謝啊，有冇喺度啊？喺度嘅可以起起身，代表我哋團結力量。掌聲俾佢哋，因為每一個大大小小嘅成就係唔單止一個人嘅，都係大家一齊努力嘅。好，下一頁唔該。好啦，咁啊，恭喜咁多位創業者咧，繼續為自己嘅夢想追夢啊！我哋貝瑞德系統嘅發現入到嚟，聽一個生意好奇怪。呢個唔係叫我賣白粉嘅咩？打白粉啊！你唔係教我賣維他命 C 嘅咩？你唔係教我做個銷售員咩？點解你嚟同我講健康，同我講觀念，同我講有團隊，同我講有個系統嘅咧？大家想唔想知道咁好嘅事業機會，點解每一個人都能夠成功啊？點解你可以？點解你可以？點解你都可以？想唔想知？有嚟咧，咁係咪 Johnny 老師同我哋分享？我哋貝瑞德系統點解有40年嘅智慧，令你都可以喺呢個生意攞到你想要嘅價值？掌聲歡呼聲！好，唔該晒 Richard 啊 ，OK， 好，跟住咧，喂，啱啱咧能量爆滿啊！而家我呢個低沉嘅聲線咧，會唔會令到啲能量咧降下？跟住啲人又要開始瞓覺。好，咁啊，第二部分咧就係講緊咧，呢個953 BRB 我哋叫成功嘅密碼。就貝瑞德系統咧，過去50幾60年嘅佢，因為佢其實咧貝瑞德系統咧創立嘅時候咧，大家都係各自用自己嘅方法去做嘅。但係咧，佢哋每一個嘅方法咧，在佢哋各自嘅討論之後，發現咧原來呢一個方法係最好，即係已經係最核心嘅方法，就大家只要跟住就得啦，萬變不離其宗啊！好咁啊，快講好係啦，令到大家唔好咁快瞓啦。好，第一個創造收入。係一個生意咧，一定要創造業績、創造收入。而呢喺核心嗰部創造業績、創造收入嘅方法咧，係呢3種。第一種就係講計劃，每個禮拜至少2次，記住至少啊！你想上快啲，講5次都得嘅。係啦，一日都講2次啊，係咪？係啦。好，第二個個人自用85分，係啦，85分即係幾多咧？150乘16即係幾多？240 OK， 2000零蚊啦，係啦。再分享至少50分，講1個月啦。咁所以咧喺呢3步入邊。講計劃重要啲定銷售重要啲？
講計劃係啦，所以我哋唔係教大家做一個銷售員，咁咪分享即係50分即係800蚊，即係咩啊？一盒機緣，一盒益生菌，咁你就完成咗啦，幾容易。係啦，好。第二個咧就係激發成長啦，因為咧我哋要推薦我哋，即係我哋揾我哋嘅合作伙伴啦，去講明白呢個生意咧，我哋都有我哋思維提升嘅。如果你嘅思維唔提升咧，你好難推薦到啲更優秀嘅人嘅。我哋目標咧係想推薦啲越嚟越優秀嘅人，所以都要提升自己。咁所以呢3點就係第一個咧，就係每日睇書至少30分鐘，每日聽 CD 至少30分鐘，係啦，同埋每週咧出席會議最少1次嘅，就去激發成長。而第3個咧就係強化個效率啦，即係咧你齋做，但係你都有個啱嘅方向。咁所以咧，我哋每個月咧都要諮詢你積極活躍發展嘅 DD 或以上上市至少1次。係啦，跟住誠實正直可靠，因為我哋想建立一個誠實正直可靠嘅生意啊。係啦，即係話咧，唔好同人講咧，呢啲蛋白粉咧食完曉飛嘅咁樣，呢啲就唔好講啦。係啦，即係我啱啱都同大家講啦，我即係我睇嘢都好講證據噶嘛。你同我講曉飛，我第一個唔做呢個生意，點解？係啊，所以咧我就好攞，即係我就講證據嘅，可能就悶啲。所以咁，所以我意思係咩咧？誠實正直可靠係啦。第9樣咧就係智能化啦，用一啲即係而家即係尤其而家 AI 年代啦，更加要用一啲智能化嘅工具去幫助你做生意。好啦，到9點入邊有冇人同話？我淨係做4、5、6得唔得啊？7、8、9唔做1、2、3可唔可以成功啊？係啊，咁你撳嗰個櫃員機密碼6個數字，可唔可以淨係撳5個數字撳啲錢出嚟啊？唔得噶嘛，所以而家係9樣要做足，少一步都唔得啊！即係我自用200分，分享50分，但我咁計劃1週0次，咁就好難成功啦。咁記住咯，咁所以好重要噶，每一步都好重要。OK， 好，下一個係啦，咁我哋咧系統咧其實都有一個5大金科律嘅，正如咧家有家規，學校有校規啊。咁我哋呢間貝瑞都係學校嚟噶嘛，係啦，咁有5大金科律嘅。第一樣，凡事即諮詢你積極發展嘅 DD 或以上領導，咩意思咧？就係講如果你呢件事喺呢個生意度未做過咧，麻煩諮詢一下你嘅積極發展嘅 DD 或以上領導人啦。佢首先一定唔會害你嘅，因為你好唔好佢都唔好嘅，咁所以咧係冇害嘅。佢喺呢個生意嘅制度確保佢嘅諮詢對你係有用嘅一定。第二個咧就係唔全面嘅負面消息，因為負面消息咧其實咧係好似一啲傳染病咁樣嘅，一個負面就一路傳落去啦。但係我哋咧有冇發現入到嚟好開心啊，能量爆滿，因為我哋咧就講正面嘅説話嘅。好，第3樣，不在公眾場合傷害他人自尊啊，係啊，咁即係呢個都唔使解釋係嘛，即係做人基本啊呢啲。咁但係都要講嘅，因為有陣時唔記得咗，或者唔覺意以為自己冇傷害到，但係其實有啲説話傷害咗，咁呢啲都係需要學習嘅。係啊，歡迎喺 CD 入邊再聽多啲5大金科律啊。咁不產生不正當金錢關係啦，同埋唔好破壞家庭。好，3大力量：語言嘅力量、服從嘅力量、團結力量。語言係有力量嘅，我講個例子啊。我咧隻眼大定細啊？細咧。咁我女隻眼你覺得大定細啊？大，我日日同我講大眼妹啊，我都想個女大眼啲啊嘛，係啊，我就日大妹啊，就係咁。OK， 你知唔知點解我細眼啦？啲人日細個話我蒙豬眼咯，我而家細眼咯。語言有力量啊，知唔知啊？記住啦。第二個服從嘅力量係啦，唔係叫你無同點服從，係講服從於系統，服從於團隊。第3就團結的力量啦，因為一件事一個人做唔大啊，同埋呢個係網絡生意咧，第一個團隊工作，咁團隊嘅生意嚟，咁所以團結就非常之需要係啦，係單打獨鬥係贏到啊。跟住語言嘅力量係啦，記住啊，如果咧你想你個仔女咧就靚啲啊，大啲成績好啲咁啊，語言嘅力量記住啊。好，最後 BIB 係咩嚟嘅？就係 Board in Bedroom 啦，寫你嘅夢想，寫你嘅生意架構同寫你嘅目標喺你嘅 Board in Bedroom 係啦，最好一起身擘大眼就見到嘅。咁啊最好啦，咁點解咧？因為咧你唔寫個夢想出嚟咧，你係唔會諗，就唔會有動力嘅。係啊，即係好簡單嘅啫。你諗下5年後自己想過咩生活，好清楚咁寫出嚟，寫落塊板度。跟住咧，你一唔做呢個生意咧，你就諗，唉，咁我唔做呢個生意有咩方法咧？唔通咧我用100% 再幫老闆打工多，即係唔知幾多年就會得到咩？咁呢個時候你就會諗下。咁所以點解即係提醒自己呢個攞嚟啊 ？OK， 好啦，呢個唔係我嘅，好完。仲有咩啊？入邊我要分分享書 CD 有咩？今日有冇啊？邊位？交俾 MC 啊！好，我哋最後咧嗱，我哋咧系統咪話睇書聽 CD 嘅，咁我哋咧都有書同 CD 嘅分享嘅，咁咧我就交俾細玲姐啊，第一個書嘅分享 ，OK。
啊，唔該晒。好有準備呢本咧，我至愛我中意嘅書，係啦。我睇咗幾次。大家好，我叫二玲啦，好多謝系統俾機會我喺度分享書。咁呢本書咧，我特登去攞出嚟嘅，因為咧係真係非常之好啦，大師上嘅神奇啦吓，大家睇到。咁呢本書咧，我想介紹下佢其實真係俾即係呢本書咧，咁啊有全球其實1959年就已經出版嘅，係咪同我哋公司1959年好相吻合啊？但係佢喺全球有66位 FC 推薦嗰啲partner 去睇嘅，係咪好值得睇先？係啦，所以咧你哋想呢本書佢話，如果想真係獲得成功嘅秘訣就喺呢度，你哋睇唔睇？係啊，咁所以佢呢度咧就講到咧即係人嘅生活指數啊個高低啊成功啊嘅生活品質如何咧，其實同嗰個人嘅渴望嗰個思想嘅神奇，即係大思想嘅神奇咧，即係確實好有嘅關係嘅。咁你夠膽想大先有大，咁如果你想都冇得想，你學你嘅大啊，係咪？定目標都係嘅喎，你定咗目標寫咗出嚟，仲要貼喺自己睇到當眼嘅地方，係嘛？咁啊有句説話就係低頭望明燈，抬頭咩望目標。咁啊要令自己咧，即係點樣個目標寫咗出嚟咧？即係激發到自己嘅潛能出嚟，因為你朝思夢想，哪怕你瞓覺你都會諗住嘅，所以你就好多 idea 咧，你會諗住點樣去實行個目標，追住個目標行，係咪其實係好有希望啊？其實咧拼喺目標上路程嘅人係最有魅力嘅，係咪啊？所以大家想唔想呢本書快啲實現你自己嘅夢想啊？想就要睇咯喎嚇！希望下次睇到大家嘅分享，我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好啊，分享書啊，好好。咁我叫 Jimmy 啦，咁啊多謝系統俾機會我上嚟分享呢個 CD 啊。其實呢個 CD 咧個名啊好好嘅，渴望，個個都想渴望啦。頭先聽完 Johnny 老師分享講嘅，更加要渴望。咁啊渴望咧就係我哋已經係揾到一個好好嘅優質嘅產品公司啦。咁就如果我哋好好利用咧，就可以喺呢個市場成為呢個得益者嘅。呢個事業咧就唔需要分種族啊、年齡啊同埋職業嘅，只要你願意改變自己，唔好理咁多困難，一定要咬住牙根挺進，多出去學習，好似呢班咁啊，大家都出嚟學習啦，堅持每日聽 CD 同埋睇書。要做就係一定要堅持嘅，因為團隊導師咧係一定會幫助你嘅，鼓勵你嘅，所以你唔好諗住偷步，一件嘢就要上到好高位，係要慢慢前進嘅。咁雖然香港揾錢咧，其實好多方法嘅，仲有家庭啊，但係如果我哋做呢個生意咧，有家庭啊、朋友、時間同埋有旅遊嘅獎賞，應該係獨一無二噶呢個生意。咁我都係多學習到多聽 CD 同埋睇書咧。而家自己都有一個小小嘅團隊，希望大家都一齊努力。多謝覺得。多謝 Jimmy 同埋以玲嘅分享啦。咁嚟緊係總結同埋宣傳時間啦。咁我哋有請今個月嘅統籌 Rachel 老師。好，多謝 Johnny。哇，今日咧真係好想講呢個，大力嘅掌聲俾我哋嘅 Johnny 老師好嘛？非常精彩，同我哋演繹咗一個大健康嘅趨勢。今日咧，你坐擁住 Amway 公司一間咁有實力嘅平台，要俾錢嘅燈油火蠟水電煤宣傳請人推廣物流科研，全部去俾晒係咪啊？今日你同樣坐擁住我哋貝瑞德系統，導師一對一諮詢，有書教你提升思維，有語音教你練口才，有咁嘅環境，大家有冇俾錢入嚟啊？冇，
因為有班創業者幫你俾咗，有人俾埋錢幫你做生意。Emily 公司準備好啦，匯瑞德系統準備好啦，大家知唔知爭邊個準備好未啊？掌聲俾你，因為今日你做咗個正確選擇。持續做一次正確選擇好容易嘅，但係持續人生做正確嘅選擇好難。所以 Richard 期待下個禮拜二我都見到你。咁啊，今日咧，大家嚟到呢個環境咧，今日一個好特別嘅事情宣佈。點解咧？因為一年都未必有一次嘅。咁咧大家知道我嘅介紹人就我嘅母親病人 Renee 老師啦。大家知唔知 Renee 老師嘅介紹人係邊個啊？就係啱我講我姨媽啦。咁我姨媽咧叫薛詩老師，咁佢係香港嘅鑽石，亦都係澳洲市場嘅翡翠。咁薛詩老師咧，簡單介紹下佢咧，佢喺澳洲嘅華人電台教咗烹飪咧40幾年，冇試過。係我心目中係真係手嚟後生，佢得個20歲。係啦，講多幾年啦，係嘛？超過OK， 係30幾年啦 ，OK， 咁就30幾年咧，從來冇試過一道菜式係有重複嘅，記唔記啊？我嘅姨丈 Bosco 老師咧，就想當年名牌大學畢業，大家知唔知嗰個年代？雖然佢好後生啊，嗰個年代入大學嘅，你知唔知幾犀利啊？一出到嚟就喺電腦公司入面咧，做一個一人之下萬人之上嘅職位。大家想唔想知佢哋喺呢一個生意少少嘅心路歷程，同埋讓你都可以睇到你可以得到嘅未來啊？話時話喺薛詩老師經營呢個生意嘅時候，我都未出世。大家有冇諗過啊？我未出世，我媽咪做緊。但我媽咪做下嘅時候咧，薛詩老師就出咗我媽咪係翡翠，隔咗20幾年出多個藍寶石，就係我同我太太。我同我太太再帶咗2戶 DD， 就準備下年做翡翠。呢個生意就咁奇妙啦。OK， 事不宜遲，大力嘅歡呼聲同掌聲，有請我哋嘅 Bosco 同薛詩老師。哇，好興奮喎！阿呢個聽唔聽到啊？醫生，夠唔夠聲啊？大家好，大家好，聽唔聽到？聽到 ，OK， 好多謝大家啊！咁啊，好多謝阿 Richard 咧介紹我出嚟咁興奮咯，係嘛？咁啊，不過見到你仲興奮，仲好開心啊！因為好多領袖睇到你哋咧，哇，嗰塊面咧發緊光啊！係乜嘢啊？鑽石嘅光芒，呢度粒粒都係鑽石，粒粒都係鑽石喎！好啦，咁我哋咧係好開心啦，能夠喺個即係今晚同大家見面啦。咁喺度咧，首先咧要多謝我哋嘅鑽石啦，我哋一班嘅鑽石啦，就係鄭老師啦、凌波老師啦，同埋邊飛老師啦，同埋一班核心嘅。咁即係 Idy 咧又係好勤力嘅，我成日見佢啊。咁最後咧就係我哋翡翠直係 Renee 啦 ，Renee 同許先生啦，同埋 Richard 阿 Mo 啦、藍寶石啦，同阿 Tim Sir 啦、Sonic 啦咁大家咧都係一齊努力緊嘅。咁當然咧仲有 Vince 啊、Jeffrey 啊，哇好多嘅領袖啦喺度啦嚇。咁仲有咧小兵啊，咁大家都好努力，係阿 Johnny 啊，係咪？咁好啦，咁我哋移民咗咧都好耐㗎啦，1992年移民耐唔耐啊？我哋移民澳洲嘅時候咧，係第一個中國人嘅鑽石移民喺嗰度，係啊，多謝。咁嗰陣時咧，我仔都好細個啫，即係阿 Richard 嘅表哥啦，都係嗰陣時都係10歲啊，佢嘅表弟咧就係2歲幾啊，咁一齊移民。咁啊而家個個已經咧好同阿 Richard 一樣咧，都係家庭都係結晒婚啊咁樣。咁我有3個孫仔啦嚇，咁咧就係3歲，同埋一個1歲，同埋一個咧就係9歲咁樣。咁咧就係我同阿 Mandy 咧又係大家嚇好叻嘅，佢成日翻到去 Sydney 咧就幫手教烹飪嘅教會度，哇好勤力喺度，好佢本身咧就係廚藝好了得嘅。咁頭先阿 Stella 喺咪度啊？你喺度哇，有好似
企起身俾大家認識下先。阿 Sarah 咧就係我組入邊嘅其中一戶嘅紅寶石。咁而家佢係移民咗去咧加拿大溫哥華嘅。咁好啦，咁我哋咧因為呢個生意咧，你可以做到全世界各地啊。咁我哋咧，我平時咧就係、我當然係而家係全職 Amy 啦嚇，全職我同我先生兩位都係全職 Amy，好值得嘅。因為當你喺屋企嘅時候咧，如果你翻工咧，你係冇咁多時間咧去打理屋企啦，同埋湊小朋友。但係我當時咧，我發覺咧，我話我打工打咗咁多年，我喺會計師樓咧係做一個電腦部嘅主任啦。咁啊，我喺中環翻工嘅。咁我點解會識我老公咧？因為佢係電子工程師，走嚟我公司修理電腦，佢識到嘅。咁我點解會識 Amy 咧？就係因為我奶奶咧用開 Amy 產品，佢叫我幫佢買，咁我就認識咗 Amy。咁我上線係邊位咧？大家都識嘅就係 Alpha 啦，係啦 ，Alpha Junior 啦，咁佢哋係3鑽石。咁咧點解發掘我出嚟啊？咁就係咧，佢好勤力嘅，佢成日都會每個月咧個通訊寫嚟。咁然後有一日咧，佢話你有張支票，寄張支票俾我喎。我話點解唔識呢個人？點解無端端寄支票？我都唔敢入啊！咁後來咧，佢 call 我，佢話點解你唔入張支票嘅？我係 Amy，你個上司乜乜咁講俾我聽咧。我話我唔知邊個啊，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同事介紹我同事唔做嘅。咁佢上邊咧就係鑽石，就係阿 Juni，咁佢就揾咗我出嚟，咁喺度咧就俾機會我咧，好似大家咁坐喺度咧學習，咁我就好勤力學習啦。一個禮拜有咩會咧，我實去捉晒所有會嘅。咁所有會，佢叫我咁勤力出嚟咧，就俾機會我出嚟講嘢。咁變咗咧，慢慢練下咧，就可以咧成為，即係話有膽講嘢。我以前出嚟講嘢，我腳都震埋嘅，因為唔識講嘢啊嘛。初開始梗係唔識講嘢啦，係咪？咁慢慢咧就去到澳洲咧，就喺社區教烹飪。我因為個皇后煲犀利，咁我喺社區喺屋企教。約咗好多家聚，好多朋友翻嚟，咁我喺屋企咧教烹飪，教下咧，咁我就俾一啲即係啲朋友啦，就請咗我去咧一個社區教下咧電台咧，我就喺澳洲華人電台，就係咧香港嘅播音皇后尹邦寧開台。咁啊，你後生嗰啲就唔識噶啦，我哋呢個年紀嗰啲咧就知道咧，呢個叫尹邦寧拍戲嘅。電視嘅。咁後來咧，尹邦寧點解會揾到我咧？就係因為咧一個電視台咧亞視啊，有個導演咧叫丁亮啊，丁亮佢太太咧就打電話揾我，我都唔知呢個邊個嚟嘅。佢話有位我哋好想揾個烹飪節目主持人，咁我揾咗我，咁我幫你咁記咧做咗21年1至5嘅烹飪節目，每一日教2餸1湯嘅。咁咧有冇時間啊？好快係咪要即係要 cut 啦係嘛？係我哋吸經啊嘛，唔俾走啊鑽石。咁 OK，咁咧我喺屋企咧一路教烹飪，成日我仔都係2個仔啦，咁啊成日佢就係我就要教佢啦。我話嚟到澳洲咧，你知道啦，冇乜即係唐人啊，係咪好西人嘅？哇，唔知定係會唔會娶個鬼妹仔翻嚟做老婆咧？係咪？啲鬼妹仔都唔識煮嘢㗎。我教晒你先啦。佢細我一煮親嘢，叫佢兩兄弟入嚟咧。嗱，我教你煮翻幾味。咁終於咧，佢哋喺先幾年咧就參加全澳洲嘅電視台嘅烹飪比賽。如果你贏咗咧，有25萬澳幣，即係港紙100幾萬嘅。咁佢哋2000幾人考入去喎。咁個電視台話咧。你哋2兄弟咧係第一個我哋呢8年嚟咧第一個香港人揀咗入嚟呢，即係考咗入去啊，要考6次嘅，要考6次面試，有好多嘢要問佢哋嘅。咁入咗去之後咧，佢哋原來咧要簽約嘅喎，同電視台簽約咧。第一，譬如百佳惠康啦嚇，惠康 sponsor 呢個節目咧係唔可以百佳買嘢嘅喎，唔準㗎。咁Hungry Jack 咧就簽咗做呢一個節目嘅sponsor 啦，即係呢個贊助啦。咁佢哋咧唔準去食麥當勞喎，有人 hold 住㗎，因為簽約啊嘛。咁咧要幾耐啊？要唔返工5個月㗎。因為我仔咧喺羅兵咸咧做一個副經理啊。咁我話：哇，你簽到約唔返工5個月，咁咪冇人工咯。喂，電視台話唔緊要，我俾人工你。
咁電視台個個月咧，個禮拜出人工俾你哋。咁佢哋咧拍咗之後咧，哇！俾 Amy 發現咗喎，因為每一集嘅節目咧有150萬人睇嘅，係全澳洲第一個 number one 嘅節目。你哋而家咧，求其你上去 YouTube 咧揾到佢哋兩兄弟出嚟，又揾到我哋兩個喺度。你打 Albert and David My Kitchen Rule 咁樣 MKR， 然之後打Albert and David 全世界都睇到嘅，除咗中國啦嚇。咁佢因為中國冇 YouTube 啊嘛。咁然之後咧，咁佢哋咧 Amy 揾咗，因為一上電視台咧，一上電視嗰晚節目咧，一個禮拜出咗好多晚嘅。咁Amy 咧，哇！原來呢個節目 Amy 百幾嗰啲職員咧，好多人睇嘅喎。一睇咗之後咧，就即刻咧就call 我哋啦。佢話佢以為我上呢個節目啊。佢話係咪你上呢個節目？因為我有我個樣喺邊。哇！我唔夠膽啊！一定有啲我點會上到啊？咧要考好多英文，你講英文講到好似啲鬼佬咁噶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咧，我當然哇唔係啊。咁佢嗰兩個男仔邊個嚟啊？我個仔咯。哎呀，我要請佢做代言人。所以咧，我仔做咗 Amy 皇后煲嘅代言人。好心咧，咁 Amy 咧就請咗佢哋兩兄弟咧去8個城市教烹飪，去做教烹飪呢一個 show 嘅，譬如有600人、1000人嚟睇咁樣樣啦。咁佢哋咧去咗8個城市去教紐西蘭啦，包括埋啦嚇。咁咧教完嗰8場咧 ，Amy 全部啲鑊賣晒。因為佢要上台咧，係20分鐘入邊，因為成個節目咧係全即係好多成個 Amy 公司所有經理冚唪唥出動晒噶嘛，去每一個城市去宣傳每一年嘅年度有啲咩活動，有啲咩新產品啊嘛。咁所以咧，佢哋喺嗰8個城市入邊一教完咧，咁我哋嘅鑊係佢教一隻鑊嘅，因為我哋有7層鑊。咁嗰7層鑊入邊咧，喺嗰20分鐘入邊教咗一出有20分鐘出3味餸，咁啊即刻出咗3味餸喎。咁睇到啲鬼佬咧，原來咧哇咁犀利嘅，個個訂鑊咯，一訂咁啊冇晒貨咯，我等4個月先有貨嚟啦。所以好開心，個經理啊攬住我兩個仔咯，佢話哇未試過，因為佢哋以前咧係請啲西人嗰啲 chef 啊，嗰啲廚師咧明星星廚咧去教，但係咧教完都冇嘢發生嘅。咁但係咧教咗我哋呢兩個台人仔咧就可以賣晒啲鑊咯，所以好開心，好開心。好啦，咁我留翻阿 Boss 度講少少，講幾句。多謝。好啦，係啦，我太太講晒大部分嘢啦。不如我講8個字算啦，8個字啊。邊8個字咧？就係第一個4個字就係風生水起。咁啊，祝大家風生水起。睇明咩叫風生水起啊？知唔知啊？唔知啊？風生水起咧，其實就唔係表示發達咁嘅意思嘅。風生水起即係話順風順水啊，即係樣樣順利咁解。咁安利啊有風生水起嘅喎，風我哋有咩啊 ？atmosphere 空氣清新機啦。生係咩啊？生嘅養生嘅產品啦，即係我哋嘅健意力扭出來產品啦，係咪？咁啊水啊大家知啦，我哋有好靚嘅水佳子鹽水機啦。最後個起係咩啊？起鑊啦，有晒呢幾樣嘢，你就風生水起啦。話個個參加都買4樣嘢，咁你啊風生水起啊嚇，又都有翻單嚇。咁啊風生水起之後咧，你就可以運轉乾坤啦。運轉乾坤呢4個字嚟自咩咧？你睇個哪吒係嘛？我都未睇啊，因為澳洲未做，澳洲做我就去睇啊，因為香港你未必有時間睇。咁啊，哪吒呢套電影啊，8000萬嘅成本嘅啫，聽講啊，即係美金8000萬，但係咧話而家收咗幾多？定係喺全世界已經超過20億美金嘅票房收入啊！即係哪吒好似好細嘅動畫角色咁啊，但係而家全世界最熱嘅嘢嚟嘅。咁安利都係喎，如果你覺得你嘅成績麻麻地，點解唔可以運轉乾坤咧？即係呢套電影其實哪吒就話，如果有咩我做唔到嘅，我一定做，我一定去試做，我有決心去做，一定做到啊！反轉成個乾坤我都做到啊！即係我唔係叫你做哪吒，不過個意思即係話，如果你有決心做安利咧，一定做到啊！咩困難你都可以解決到嚇。咁所以咧，如果你有風生水起嘅精神啊〜介紹啲人個個都參加啲風生水起嘅話咧，你就真係好快你啲乾坤就嚟㗎啦。以前去唔到旅行，而家可以去到旅行啦。以前做唔到啲，好快你會做啲。咁啊，祝大家今年蛇年啊，
唔好蛇王啦繼續做好啲生意咧，咁啊真係好好嘅將來咧嚟緊啊！你70週年就快到噶啦咁啊，所以咧未來呢幾年咧，公司就有好多嘢，好多好消息咁啊，呢個世界唔好亂啦。其實呢幾年開始加埋 Donald Trump 啦，已經係搞亂全個地球啦。但係唔使驚，有安理你就唔使擔心安理4大基石係咩啊？家庭自由係啦。你要諗下呢4樣嘢，如果幫到你嘅，你又可以幫到人嘅Helping people live better life，healthier life， 即係可以幫到人，又幫到自己。咁嗰個生意邊度揾咧好啦，大家努力。同埋澳洲嘅市場咧，而家係屬於澳紐。澳紐咧，即係話，如果你參加澳洲咧，就有加埋紐西蘭。如果你朋友紐西蘭，你都可以保證喺澳洲同埋紐西蘭用自己做國際保證。你哋香港，咁你要問翻你嘅上線啦。同埋咧，澳洲而家係屬於歐洲嘅市場。我啱啱上個月咧，同3000幾人去旅行，3000幾。呢啲3000你幾個領袖咧，就係由呢個歐洲33個國家一齊加埋嘅。咁所以咧。加埋非洲你講下，你講幾句啊！我哋啱啱去咗杜拜翻。係啦，我哋啱啱去咗杜拜，1月份去咗杜拜咁就可以慶祝我哋45週年結婚。我哋做安理亦都45週年啦。所以其實安理就改變咗我哋一生啦。咁啊，相信亦都可以幫到你哋改變環境，改一個機會改變一生咁就安理嘅最大好處咁啊，杜拜大家去過未啊？去過未啊？如果未去過，值得去㗎如果你唔知佢點去咧，你呢度拜嗰度拜就揾到杜拜㗎。講笑啫。係啊，真係好值得你哋做呢個生意。我就享受人生啦，係咪啊？真係由香港享受到澳洲啦，係咪？澳洲係早過香港嘅，澳洲係1971年開嘅咁跟住咧到香港開啦。英國係咪？跟住就1974年就香港開咯。因為太後生啦，你哋我哋大你哋好多，咁所以咧就係我即係話俾你聽，有個例子話俾你聽咧，即係我哋享受人生，即係話去到澳洲你真係唔使憂嘅，即係因為點解咧？你有 Amway 張卡在手，1卡在手，世界通行幾犀利啊！多謝晒大家。哇！大力嘅掌聲，歡呼聲俾我哋Bosco同埋小獅鑽石。掌聲俾到佢哋鬥錯為止。咁啊，即係睇到呢一個有錢、有愛、有時間、有好嘅家庭關係嘅人生，真係好。好，事不宜遲，嚟到我哋系統嘅宣傳。OK，咁我哋今個禮拜星期6日，大家知唔知有啲咩事情發生啊？就有我哋新人體驗日啦。咁當日咧將會有唔同嘅攤位啦，去俾你體驗下啱啱 Bosco 時施老師講嘅風生水起啦。跟住之後仲可以私人訂製屬於你嘅個性化唇膏啦、黑印唇膏啦。女士們絕對值得整翻支，男士們你絕對出嚟要俾錢。OK 啊 ，Happy Wife，Happy Life，OK，所以先可以體驗下公司點樣抌本超過6位數字，俾你體驗下 Amway 公司嘅產品實力。OK， 自己嚟帶朋友嚟，問翻你介紹人咯。咁我哋隨住咧下個星期2循環，同樣有我哋嘅循環創業課。下個禮拜2咧，今日我哋聽咗一個了解咗呢一個生意機會啦。記得轉頭或者聽日咧捉緊介紹你嚟嘅朋友。因為以 Richard 嘅經驗咧，人性係咁嘅，晚上想上千條路，正喎，早上起來走完路，你有笑你就明噶啦。所以把握呢個黃金24小時，趁你嘅人生嗰個燈着咗，興奮嘅時候，好似我可以喎，點啊？捉緊介紹你嘅朋友，然後介紹你嘅朋友咧，捉緊你嘅新朋友 ，OK， 了解下究竟你可唔可以啊？咁啊，下個禮拜我哋重環嘅循環創業課咧，有我哋嘅黎俊文衰老師後面，係啦。咁啊，將會同大家分享咧，組建創業團隊啊。以往嘅工作係點啊？隨住你人工越嚟越高，一個人一開始做1分，
變相你一個人做20件事，一個人做100件事，係咪？隨你能力越嚟越高，收入越嚟越高，你做嘅越多啊？但係 Amy 呢個生意咧，一開始得你一個，慢慢咧2個人同你一齊做，20人同你一齊做，100人同你一齊做，每人做1分。你會選擇你自己做1個人做100分啦，100個人每人同你做1分啊？如果後者嘅話咧，記得一定要睇Sonic老師分享嘅組建創業團隊啦。OK， 咁我哋今日嘅宣傳咧，仲有冇其他 ？OK， 影低佢3月15號我哋嘅基礎護膚工作坊。OK， 咁啊，記得我哋除咗呢個講生意之外咧，先由你自己做起咯，好冇？Rachel 皮膚靚唔靚啊？啊，邊個話咁唔靚啊？支咪齋我度，我個皮膚靚唔靚啊？都係用安利產品噶喎，食用都係。咁係咪首先由自己靚咗先啊？今日係咪你靚咗？啲人問藍色衫姐姐，你發生咩事啊？皮膚靚咗嘅，咁你又點啊？我用雅姿啊，你係咪想知啊？係咪？所以先由自己靚咗先。以往嘅電視黑白色，今日嘅塊面都彩色噶啦。OK， 所以雅姿嘅基礎班，你要我所知得翻幾多個位啊？冰飛鑽石，少量位置啫，把握機會。咁啊，另外我哋逢星期六嘅循環健康講座 ，OK， 咁啊，今次嘅主題就係呢個，係冇嘅，因為係私人體驗日。咁啊，下次將會係22號萬病止於腸嚇。咁啊，逢星期二教你做生意，逢星期六嘅下午教你養生，先由自己健康做起，令到你嘅上一代、你嘅愛人，甚至乎你下一代因你而越嚟越健康，好嘛？咁啊，今日宣傳咧。仲有冇其他？冇，掌聲俾自己啊！我哋每一位，唔好意思啊，嗰時有少少黐脷，梗係太早起身今日，5點起身啊，到依家冇停過啊！掌聲俾我可以嘅，仲咁精神，因為我有夢想嘅男人。咁咧，多謝我哋後排所有鑽石陪伴住我哋一同成長。佢明明應該享受人生，但係選擇同我哋齊上齊落，快樂嘅樂。俾掌聲我哋 DA 組。今日我出場所有嘅音樂咁精美嘅PowerPoint音樂有佢哋，每啲咁順暢嘅會議，俾掌聲我哋今日嘅直播組。因為問翻你介紹你嘅朋友，可以睇翻今日嘅重溫連結。俾掌聲我哋嘅 MC， 帶動氣氛非常之好。俾掌聲我哋今日有分享嘅上台嘅所有伙伴，同埋我哋大嘅掌聲俾我哋主導，Johnny老師留咗長毛。咁啊，今日會議到呢度啦，我哋星期六、下星期二見，拜拜。大家可以影你嘅合照，為你嘅小圈子啦，再見。